今日咧，我哋嘅主题咧就系夜间的士。好，咁我哋讲夜间的士嘅灵异嘢之前咧，咁其实今日咧都发生咗一单好严重嘅交通意外啦。咁我唔知道大家依家系啱啱放工定，即系有冇留意依单嘢啦。咁我都可以同大家讲一讲先。喂，睇睇先。Hello，Ida 系嘛 ？Hello，Hello， 你好。咁好啦，咁我哋讲讲今日嗰单意外先啦。咁咧，其实今朝咧，咁啊11:21到啦，咁就有一架的士咧，就由呢个大埔嘅广福道咧，就向住太和嘅方向行驶嘅。咁咧，佢经到102号对开嘅时候咧，就突然间咧失事咧，就冲向咗路中心嗰个安全岛啊！佢先撞冧咗嗰个交通灯之后咧，再冲前咗几米先停落嚟。咁咧意外里面咧就有多人受伤啊，更加有一名孕妇咧就被困车底嘅。咁当时咧就即刻咧就有大约20个市民咧就合力咧抬高咗个的士咧，将呢个孕妇救出咗啦。咁幸好就系佢获救嘅时候咧就仍然清醒嘅。咁意外咧就造成咗一死九伤啦，死者咧就系一名59岁嘅男子。咁另外咧嗰五男三女咧就由4岁到70岁嘅行人嚟嘅，就受伤。咁啊拉咗嗰个63岁的士司机啦，咁就警方咧就告佢危险驾驶导致他人死亡咁样嘅。咁咧大家咧都要小心啲啊，知唔知啊？因为咧，第一咧，依家7月啦，咁咧通常咧7月咧都好多意外发生噶、哦，咁咧好多时咧都系一啲突然间，譬如有依啲依啲撞车嘅意外啊，或者通常都好多，譬如浸水啊，即系譬如游游下水浸亲嘅意外都好多噶、哦。好似其实除咗依单之外咧，琴晚咧亦都有3单差唔多时间发生嘅，就系一啲游水嘅溺毙意外，都系喺呢个月即系特别多。咁大家如果冇乜嘢就即系唔好游夜水啦，早啲翻屋企啦。咁如果仲喺街嘅咧，就快啲翻屋企啦。咁就小心啲睇，即系睇清楚啲车啊。你知依啲时候咧，好多时候都有啲即系啲。人士都话啲司机会有鬼阴眼啊，突然间睇唔到前面嗰啲画面啊，咁就会撞埋去，或者突然间踩错咗个油门啊，咁样，所以就酿成呢啲意外，大家都小心啲啦。咁咧都喺度希望即系过咗身嗰位行人安息啦，家人都节哀顺变啦。咁另外嗰8位伤者咧都尽快康复啦。大家都身体健康啦，咁好啦，咁咧，咁我哋今日咧就讲的士啦。咁我之前咧就有一个我坐开嘅的士司机，咁我就成日 call 佢嘅，咁我就同佢讲，今日我讲一个 topic 咧就系讲夜间的士，咁佢系夜间的士司机嚟噶嘛，咁佢就讲咗佢一啲2-3个一啲。灵异嘅经历俾我听啦，咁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咧，我先讲佢第一单先啦。咁嗰、那个我嗰个的士司机咧就叫做全叔。咁咧阿全叔咧就话俾我听佢有几个好特别嘅经历嘅。咁咧有一次咧，唔好意思，我撞到嗰样嘢。就有一个女乘客咧，就上咗车就话我要去西贡啊咁样。咁啊，全叔咧就当时咧就听紧鬼故台嘅，咁就佢就行下嘅车嘅时候咧，佢就问个乘客啦：，喂，小姐，好多女仔咧都会叫我咧，哇，教细声啲啊咁样。哇，你唔惊喎咁样？咁、那个女乘客咧就。冷笑咗下啦，咁就冇乜点样特别嘅回应啦。咁啊，全叔啊口痕啦，咁啊继续讲咯。
喂，小姐，西贡呢其实呢好猛㗎喎、哦。有陣时呢我车啲客返去呢，有啲位呢我都觉得毛管冻㗎喎，你唔驚嘅咩？咁呢嗰个女乘客呢又再笑多下。咁佢话今次呢佢就真係开口答佢啦。我知啊，好驚咩？我成日都见到㗎喇。咁个女乘客呢仲即係好阴沉咁同阿全叔讲，啱啱呢都有好多㗎喎，你 feel 唔 feel 到啊？咁样。咁啊呢个时候呢阿全叔呢就突然间勾咗嘴呀，咁样。都唔知点解㗎喎。咁喂大佬咩事啊，你突然间咁样咁吓鬼我咁样。咁啊佢就同个嗰个女仔讲啦，你吓我啊，喺边啊？咁佢嗰个女乘客呢就同佢讲，我以前呢不嬲呢到依家都係有阴阳眼嘅。咁呢我睇呢啲灵体呢都睇得好惯㗎啦。啱啱咋嘛，我就喺呢飞鹅山嗰个灯位有成排喺度望住我哋。你完全 feel 唔到嘅咩？咁啊全叔呢就驚到呢立即呢就连个嗰个鬼故台都闩埋，又唔敢再同嗰个女仔讲嘢，一路揸车揸车揸揸到呢揸到去到落低咗去，咁就全程都冇讲过嘢啦。咁啊全叔呢就同我讲返，其实呢佢呢就冇一次係真正见过，即係你真係完全知道佢咪鬼。咁但係好多时候呢就係好似依家咁，即係依啲咁样，佢都唔識分究竟佢真係人定鬼囉。咁呢依、這个就係我第一个佢同我分享嘅故事啦。咁大家有冇啲灵异经历啊，都可以打上嚟同你讲下，或者你可以喺度打俾我睇都得，我都睇到嘅，我都可以同你分享一下嘅。咁嘅，咁咧，佢都有同我讲过咧，其实有好多时咧，有好多即係佢話好多地點呢都有好多鬼出沒㗎喎、哦。咁有陣時即係佢哋啲行家自己都講㗎，有啲咩呢，譬如嗰啲公路啦，有啲咩公路呢，最出名呀屯門公路啦，有青山公路啦，咁。咁呢佢都同我講過有啲佢，不過呢啲話呢啲係傳聞嚟嘅，咁我都可以同大家講啦。第一个我哋讲咗屯门公路先啦。好，大家听住咯。咁咧，屯门公路咧就出晒名慢噶啦。其实不嬲咧都有流传，即系好多唔同嘅灵异嘅传闻啦。咁咧，1997年嘅时候咧，其实咧就发生过一宗咧快相影到鬼嘅事件啦，咁几点样嘅呢件事？当时呢就有一名呢新界北交通部嘅警员，就喺屯门公路近住小榄嗰段路呢就影快相。咁喺深夜嘅时候呢，就突然呢有一架红色嘅私家车，咁就呢成百公里咁样驶过。咁咧嗰架即系嗰个测速雷达咧，都影到嗰张相嘅，即系嗰张飞过嗰架红色车嘅相噶。咁咧跟住嗰名警员咧，就立即就通知前面佢再前几十公里咁样，就嗌佢啲伙计：喂，你前面快啲起个路障截住嗰架车啦！咁样。咁点知咧，佢个前面个路障嗰个警员咧 set 晒路障之后，一路咧都冇见过个红色车，咁啊佢又两边都个唔明点解啦，因为佢前面明明影嗰张相系有嗰架车超速噶嘛，咁跟住咧佢哋咧就将嗰啲相晒翻出嚟咯，但系到最尾咧发现当日拍嗰架超速嘅红色车咧，其实喺几个月前咧已经系发生咗车祸，车毁人亡咗。
淨係成架炒曬接曬咁樣，咁令到呢班差人咧都摸不着頭腦，同埋都好驚。咁於是嗰班即係傳聞嗰班差人咧，全部都調曬去第二個區啦，有啲咧直頭係調埋職咁樣嘅。依個係第一單屯門公路嘅嘢啦嘅傳聞啦。咁另外咧，亦都係屯門公路喎。咁咧有網民咧就同我哋分享過啦，就話咧大約喺十五年前，即係2005年啦，2006年啦。咁咧屯門公路嗰度咧，近住轉車站咧，就發生過一宗輕微嘅交通意外啦。咁一位交通警察咧到咗現場調查，咁將架車咧就停咗喺意外嘅現場後面嘅時候咧，有一架泥頭車就超速同埋超載行駛啦，就撞向個警車。咁嗰架警車當然係即係報銷啦。咁嗰名警員咧都係當場死亡嘅喎。咁好啦，咁自此之後咧，就有好多泥頭車嘅司機咧，就喺屯門公路嗰度行緊嘅時候咧，就會收到超速同埋超載行駛嘅告票。咁咧，佢哋咧就覺得好奇怪啦。咁佢哋就去到嗰個郵局交罰款啦。咁交罰款嘅時候咧，都交唔到嘅喎。咁郵政局嘅職員咧就表示咧，其實咧就查唔到告票上面警員編號嘅警察。因为其实他们也查不到啦，因为那个警察呢就是上次撞死了那个，其实已经死了很久，这个是很出名的。都大家有没有人住屯门啊？有没有人在屯门那些转车站啊，巴士那些转车站啊，或者在屯门公路揸车的时候遇过那些怪东西啊？我以前我的朋友呢都同我讲过一件咁嘅事，佢系住屯门噶，咁佢咧就揸车咧就行个屯门公路咧，好夜就见到咧，有架车喺前面死咗火，咁啊有人向佢入手，咁佢咧就唔知点算好，因为佢好惊，因为佢嗰当时得一个人啊嘛，咁佢又谂翻，哇，屯门公路好多呢啲嘢喎。就算你话真系有架车泊喺度，有人挥手都唔知嗰个系咪真系人嚟嘅。咁后屘佢咪即系揸架车就冇再停低，就直去飞过咗。点知佢一飞过咗冇耐咧，佢放慢翻，佢拧住面望下咧，系冇人噶，系真嘅呢个。好多系咪好多呢啲事发生嘅呢？如果有人住屯门，记得打嚟同我讲下，或者你唔想打嚟讲嘅，你可以喺度 send message 俾我。好，咁我哋继续咯。头先讲紧屯门公路啦，仲有一单咧比较近期，都系传得几劲嘅，唔知道大家有冇听过啦吓？咁咧就係咁依家咪好多人都會用藍牙耳機啦。咁藍牙耳機你知佢有啲抗噪嘅功能啊，你一撳咗，冇咗，即係冇咗就會冇曬外界啲聲，剩翻啲音樂聲，咁咪陶醉喺啲音樂入面咁樣啦。咁咧依單嘢咧就同藍牙耳機咧係有關嘅。有網民分享咧，佢自己嘅親身經歷嚟嘅喎。咁就係有一晚咧，佢就帶咗個藍牙耳機聽歌啦。咁去到屯門公路嘅轉車站嘅時候咧，嗰隻歌咧突然間咧停咗。咁跟住咧，佢就會聽到兩個女人咧喺度講嘢嘅聲音。咁但係咧，佢就話佢當時咧係聽唔到佢講乜噶。咁啊，即系呢啲，即系外间成日讲话鬼食泥咧，即系嗰啲嗰啲咩，即系好似我琴日嗰集讲，我个朋友喺间屋嗰度听到有人唱歌，但系听极都听唔到边个唱歌咁咧，
即系唱紧啲乜嘢咁样，嗰只鬼食泥嘅声啦。咁后嚟咧，更加发出啲奸笑声，嗰啲会令到佢嗰刻咧就毛管都冻埋，同埋都唔知点算好，因为净系佢一个听到啫。咁咧，那个网民咧就表示。即是他呢当时呢就立即就删咗嗰个音乐嘅播放器啦，咁就开返个收音机听电台喇喎。点知呢佢一样呢听到呢两个女人嘅声音。就同头先一样喺度奸笑。咁样。咁佢真係超级惊啦，到后咪呢佢连歌都唔听，耳筒都收埋啦。咁样。欸睇下先。Hello, 珊珊你好。好，珊珊啤啤教主，珊珊你好，好，啱啱我哋讲紧屯门公路，咁好啦，我又继续讲翻阿司机啦，咁我哋又过咗屯门公路啦，好，咁咧好多时咧，阿全叔咧都话。哇！有陣時咧，最驚咧都唔知佢係人定鬼嚟嘅，即係你真係鬼嘅，你都話誒嘣嘣聲揸架車飛過咗就算啦咁樣。但係咧，你人你又唔知點，即係如果佢係人嘅，你又覺得好奇怪，唔知點對待佢咁。咁咧，依一單咧就類似咁嘅，即係全叔咧就講第二單俾我聽啦。就係咧有一晚咧，有一個即係披頭散髮嘅女仔咧，就喺尖沙咀幸福中心上嘅車。咁大家知唔知道幸福中心喺边啊？咁啊，唔知道你 search 下自己。咁咧，佢就上到的士。咁啊，司机，唔该去呢、這个西贡榕树澳啊，咁样。咁咧，榕树澳喺边咧？榕树澳咧，其实就系咧系一条咧客家原居民住嘅乡村嚟嘅，都即系类似大澳嗰啲咁嘅 feel 嘅嘢啦，咁样。咁咧，阿全叔咧就未去过嘅，咁就开咗个导航。咁啊，中途咧，阿全叔咧就同佢讲，佢话：喂，小姐，你到差唔多到嘅咧，你打一大路咁样。咁啊，隔咗一阵，咁啊，阿全叔啊，当然啊，又望导后镜啦。喂，你又系半夜三更咁样，有一个人去咁远嘅地方咁样，突然间咦，觉得。喂，咁奇怪，這个女仔咧，突然间咧又坐咗另外一边，明明喺右边噶，突然间嘣一声去咗左边，都系一秒半秒嘅事啫，咁样，咁佢嘅心都寒埋啦，咁，咁啊全叔咧就再睇下个女仔嗰啲衫啦，咁啊睇下佢系咪当然冇穿，有冇着红衫啊嗰啲啦，你知嗰啲厉鬼好中意着红衫，不嬲都系咁觉得噶嘛，咁啊好惊啦，咁啊望下啊佢唔系着红衫咁样。咁啊个心都定啲，咁但系个心咧，佢当时都寒一寒啦，但系都唔理咁多啦，你都上咗车啦咁样。咁啊，佢上咗车之后咧，就到咗呢个西贡嘅榕树澳附近咯。咁咧就隐约咧就见到一个好细嘅路牌，咁就布满晒青苔嘅，即系佢都唔系嗰啲即系好光鲜嘅地方咁样啦。咁啊的士咧就再转入去，突然间咧啲街灯熄晒。一盏灯都冇，唔知道大家有冇试过，即系街边啲灯突然间冇晒，我都试过一次，系几惊嘅。即系就算我屋企楼下突然间冇晒咧，嗰种感觉都好得人惊。咁咧突然间熄晒灯，咁啊全叔就喺度谂啦，哇大佬，唔系真系今次领嘢啊，揸咗几年车，今次又遇到咁样。咁啊个人啊，当然系寒啊，起晒鸡皮啦咁。咁啊，全叔咧就唔敢望，即系唔敢再望个倒后镜啦。咁佢就问个女仔：，喂，使唔使你叫人出嚟接下你啊？咁样。咁嗰个女仔咧就阴声细气咁同佢讲，即系佢话佢形容俾我听系近乎系武器嘅语调咁样，唔使啊，咁样。咁啊，全叔咧就当然好好啦。咁啊，唉，算啦，都揸到嚟呢度啦，都唔争再惊埋佢啦。咁样，唉，唔紧要啦，我就车你入去啦。咁样，死就死啦。咁佢揸架车咧，就一路揸入去个村口个村入边啦。一边咧就系山边嚟嘅，另一边咧就系引水道嚟嘅。咁嗰个感觉真系好鬼惊啦。你仲要冇埋街灯咁样，只手咧就一路震。
一路慢慢咁样揸入去啦。咁啊，当个女乘客落咗车之后咧，咁就见到，喂佢其实前边都睇唔到路噶，一啲灯都冇噶，仲见佢咧连电筒都冇，就咁样行入去。最大问题就系咧，当佢成身毛管冻嘅时候，佢再望翻出边咧，个女仔咧拧住面同佢挥手，然后转翻身慢慢行入去。系都系冇灯，亦都系冇开到嗰、那个，冇开到嗰、那个电筒啊！咁佢真系好惊，咁啊即刻就，咁佢都唔可以嗱嗱临揸到劲快咁走噶，因为佢都要掉头，慢慢又惊跌咗落个引水道嗰度，咁就慢慢褪翻出去。到最后咧，其实佢都话俾你听，佢都唔知佢系人定鬼，但系嗰刻嘅感觉系非常恐怖，因为。冇晒灯，嗰、那个人个面好似面无血色咁样，讲嘢咧又阴声细气咁样，所以佢都依、這个佢都好深刻印象咯。珊珊讲咩？我住村屋，依家出边玩手机。喂，珊珊影嚟睇下，依家坏咗三支街灯，出边系点样？系啊，村屋好多依啲噶。我试过咧去嗰个朋友屋企烧嘢食咧，喺串屋元朗，好似元朗啊！突然间下面咧冇晒灯咧，我仲要差唔多时间走咧，系完全摸黑啊，好恐怖！即系你唔系担心鬼啊，你都担心人啊，真系好恐怖！你仲要咧侧边咧系有多荒山野岭啊，有啲野狗嘅吠啊咁样。咁咧，其实咧同阿全叔倾咗成个晏昼咧。咁咧，其實佢話咧，香港咧都好多，即係好多地方好過陰森噶。通常咧，佢啲行家咧都唔會即係隨便載客去嗰度噶。譬如佢話最多人唔會去嘅地方咧，就係、是石澳學嘴啊。我未去過，我唔知邊度嚟噶，遠唔遠噶？你去過未啊，珊珊？咁咧，通常啲人咧都話咧 call 車咧。即系净系会 call 车入去嘅咋，即系会净系翻屋企，好少咧会人会有人截车噶，即系最多即系都系 call 出 call 入，唔会突然间你会等个的士嚟截车嗰啲咁骑嚟咯吓。咁咧就有佢话有一位行家咧，有一晚咧就着咗，即系有一晚就落住毛毛雨啊，都麻雨啦咁。咁喺啲學嘴咧，就啱啱車完個客咧翻入去啊，咁就見到有個人咧，就喺遠處咧就揮手截車喎。咁啊，嗰個佢話佢行家咧，即刻咧就踩行有佢在啊，踩行有佢在。我係佢，我都踩行有走啦。喂，佢話真人係真嘅又好，假又好啦，梗唔接啊，大佬點接啊？不過係嘅，都係好驚噶。我依排都间唔中会去嗰啲即系嗰啲大埔啊、粉岭啊嗰啲咧，入嗰啲好入嗰啲村屋嗰啲咧，去啲朋友屋企烧嘢食啊玩咧，走嗰阵时都好恐怖。就算咧系啱啱入黑咧，7-8点咧，嗰、那个感觉系真系同市区完全唔同，好恐怖个气氛。依啲时候啊，大家如果住依啲地方咧，早啲翻屋企，真系好恐怖。咁啊，依啲就系阿全叔分享噶啦。咁另外咧，佢就话咧，其实咧，佢话有好多地方佢都尽量唔想去嘅，但系佢夜间的士咧，好多时都要去啲地方，例如新娘潭啦，例如青山公路啦，咁样。青山公路系尤其恐怖嘅，好邪嘅。我谂好多人都应该。聽過，即如果是老一輩的人應該都聽過，或者90年出世的人可能都會聽過一件事，就是那時有個差人呢，又是拍快相拍到個婆，大家有沒有印象啊？記不記得那個畫面啊？很震撼的，當時呢就很多雜誌呢出了封面啊，亦都有份報紙呢直頭是用很多錢呢买咗嗰张相翻嚟嘅，我俾一张相你睇下啦。
其实好轰动嘅。咁咧嗰张相咧，其实咧就系喺呢张相咧，就系当时咧嗰张报纸咧登出嚟嘅，就系咧青山公路有个快相影出嚟，就影到有个阿婆。呢个系好震惊香港噶当时，大家有冇睇过呢、这个？咁咧嗰个，咦、这个相仲未捞到嘅，等等先啊，睇下先。咁咧嗰个当时咧嗰、那个人咧就摆咗嗰啲快相嗰啲机啦，咁跟住咧就喺青山公路嗰度咧就捉快相。咁咁啱咧，佢一影嗰阵时咧，当时咧系未知道有个阿婆影到嘅，因为佢睇唔到噶嘛，因为佢真系即系可能真系鬼嚟噶嘛。咁佢影完之后咧，翻到去咧就冲晒啲相嗰阵时咧，就发现到呢个相啦。咁啊好震撼啊！咁因为当时咧就冇嗰个互联网嘅，咁就张相咧就流传咗，即系可能即系价高者得咁啦，咁就卖咗俾依家呢个《天天日报》就登咗出嚟啦。咁之后咧就喺好多嘅地方咧都有报嗰张相出嚟。呢张相好震撼噶，依单嘢咧好劲啦，咁都有啲戏咧系拍咗嘅，佢拍咗一套戏咧叫做《夜半一点钟》，有冇大家有冇睇过？系，不过我觉得系笑居多，佢系一套徐锦光做嘅，陈小春咁样，系嗰啲一节几个字嗰啲故事，短篇故事连埋一齐嘅，系啊。就是徐锦江二套夜半一点钟，就是讲他们两个呢去派了去青山公路那里影快相。那呢他们就拎着部相机呢，我不知道影快相是不是现在不用这样的。他们以前呢好像就是真的要搭个脚架，有啲嘢遮住佢哋，跟住就影咁样。咁佢哋两个咧就去到嗰度影咯，摆咗个相机，两三日咧都见到呢个阿婆出现，系由可能由对面线慢慢行过嚟咁样。咁就最终就影咗张咁嘅相。当时咧就真系呢张相红到咧，连戏都要拍。咁我就讲多个关于夜班的士嘅，即系一个真人故事啦。咁咧就咁我呢个女仔 friend 住西贡嘅，咁咧佢就自己住嘅。咁佢成日咧即系同我哋以前一齐同一公司嘅，咁就放十点零、十一点咁样嘅。咁佢每一次放工咧，都同我哋食完饭就好夜先至会翻屋企。咁佢通常都搭的士噶啦，唔会搭 van 仔嘅。咁佢搭的士咧就嗰阵时就唔系好兴话 call 的啊嗰啲啦，咁就所以唔会有同一个司机嘅。咁有一次咧，佢就上呢个的士，咁佢上到去咧就觉得好奇怪嘅，因为咧嗰个的士咧嗰、那个人咧嗰、那个佢个感觉系似男人，但系其实佢系女人打扮嘅。咁又觉得好奇怪，哇！即系不过唔系嘅，你即系役服嘅，咁都冇嘢嘅，你都系正常人，你都系打工嘅啫，咁样。咁啊，西贡啊，乜村屋咁样。咁、那个司机咧就冇答佢嘢嘅，净系用只手话 OK 咁样。咁啊，一路行啦，咁佢就一路留意住个司机，因为其实佢都担心，因为惊系变态佬嚟噶嘛，那个你唔系惊鬼，惊变态佬啦。系嘅，咁跟住佢咧就去到。差不多近去到西贡，咁跟住个司机咧就突然间停低咗，咁个朋友就问佢：喂，你做咩嘢啊？咁样，佢话你见唔到嘢啊？等下你唔注意，系男人声嘅，你见唔到嘢啊？系，跟住佢话好劲，依家见到乜嘢啊？你而家快啲开车啦，我要翻屋企啊！跟住佢话都有啲不可思议，前面埲墙嚟嘅，我咪啱啱跟住佢话开头咪讲咩前埲墙啊，你前面行得嘅咁样。佢咁我 friend 一讲完呢句说话咧，望前边咧，原来真系即系
前冇路行嘅喎。係當咁跟住我話，即係嗰個女仔就好驚啦。佢話：喂，咁你唔識路，你行到你骨頭路，你翻轉頭先得㗎。咁咪兜翻我屋企先得㗎咁樣。依度邊度嚟㗎咁樣？咁跟住嗰個司機就話：我淨係想問你，你头先一路同我讲咁耐，咁样行咁样行，我而家行到呢度骨头路，我点样出翻去啊？咁样，咁我个 friend 就即刻好惊好惊，因为佢冇讲过嘢，系佢净系上车就系同个司机讲要去西贡乜乜乜村屋咁样，咁佢就话就系听到睇到司机话 OK 咁样，咁啊但系个司机就同佢讲话，你一路同我讲教我点样行，依家行到骨头路，我唔识翻转头点样翻啊？咁佢就好惊啊！系啊，咁跟住佢就话嗱，你因为佢嗰刻咧都未惊系有冇鬼嘅，佢只系惊咧系变态佬嚟啊。咁佢话嗱，你即刻翻转头，如果我报警噶啦咁样。咁跟住咧，嗰个人就话咁我而家掉头先啦咁样。咁啊掉翻头一路兜翻出去。咁佢话其实佢形容俾我听咧，其实佢已经喺个村入边噶啦，就不停咁兜嚟兜去咁样，唔知道兜去边。咁跟住到兜到咁上下，佢就话：喂，司机唔好兜啦，我落车，我自己行啦，我知喺边度嚟噶咁样。咁嗰个司机就话：唔得，你唔落得车。跟住佢仲惊咧，话做咩我唔落得车啊？而家我依家要落我走啊咁样。佢话：你唔可以落车啊！你要教翻我点样出去啊！我仲惊过你啊！我都唔识点翻出去啊！咁样咁跟住咧，到最后咧，佢就即系打电话报警啦。咁跟住咧，等到警车嚟嘅时候咧，咁你就发觉其实咧佢就喺屋企嘅对出少少嘅啫。即其实已经是回到屋企门口咁滞噶啦，但系佢当时同个司机讲紧嘢喺个车边咧，系望住出边啲风景咧，系唔系佢屋企嚟嘅？结界嚟喎，应该系系唔知边度。而嗰个司机咧系惊到面都青埋，系完全系你见到佢系已经惊到咧，唔系好识讲嘢咁样咁噶啦，已经去到。呢啲恐怖嗰啲系啊，咁系应该唔入结界咯，似系。似系咯，但系佢话佢好惊，当时佢都唔知道嗰个司机究竟系人定唔系人咯，因为嗰个司机装扮真系好奇怪，同埋个司机咧嗰个行为都即系对答的亦都奇怪咯，咁所以佢话以后都即系尽量都唔好咁夜翻屋企啦，咁就自此佢真系好少夜翻咯，佢都系可能一放工即刻翻啊，或者会嗌佢男朋友接佢啊咁咯。好恐怖，系啊！即系你落冇得落车嗰下，真系好惊嘛。系，点知系变态佬打劫咯？系啊，又惊系变态佬，但系又唔知佢唔系变态佬，又惊系咪人？即系咪人嗰、那个？系咯，惊嘅因素好多个。系啊，好多因素惊。你知道铜锣湾 Sogo 喺边度啦？咦，铜锣湾嘅知啦，咁 Sogo 好多噶喎。Sogo 咧系咪？有冇听过曾经因为 Sogo？佢八楼系封咗嘅，系啊，你知呢单嘢噶嘛？知啊。嗱咁啊，当时咧，我同事咧，因为关于铜锣湾 Sogo 咧，佢又讲好多灵异嘅嘢俾我听嘅。系，因为佢我以前有个同事咧，佢喺铜锣湾 Sogo 做唔知做 rent 乜鬼啦。系，佢有一层咧，总系凌晨，因为佢一次盘点，咁盘点一定要去到夜啦。嗯。咁佢两三点都未结束啦，喺入边。跟住正常，咁咧叫商場十點鐘封閂咗噶嘛，咁全部人走曬。咁當時佢就見到兩三點，見到喺某一間鞋店嘅前面有塊好大嘅塊鏡，係。然後咧，塊鏡入面咧有個女人喎，嗯，個女人咧就係見唔到樣嘅，長期都係要，即係你長期望到，淨係見到佢背面啦，嗯，總之就花花裙，試喺度試緊高踭鞋，每日都試緊高踭鞋係啦，係啦，試緊高踭鞋啦，跟住。咁当时其实佢哋好想去睇下呢个人系咩人啦、啊，咁可能行过去侧边睇下，望极都望唔到样喎、啊，咁啊行近啲，望跟住经过块镜望咧，个女系冇样嘅，嗯，即系白晒一片冇样，眼耳口鼻乜都冇，一个外观咁样嘅啫，系啦，嗯，跟住之后问翻其他铺头嘅人啦、啊，佢话哦系啊，嗰个女鬼每日都喺度。每日两三点时候都会出现在那层的商场。Sogo 其实之前都很多的。跟着我听到一个真的，我听完之后都打冷震的。因为他们、
咁有另一個同事佢係做買鞋嘅，咁買鞋鋪頭有啲 dummy 鞋褲啊 ，show 啲鞋啊 ，show 啲服裝俾啲人睇，有咩公仔嗰啲咧。嗯。跟住有一日就係、是、臨收工，咁佢就要搭 lift 上去呢個九樓，將啲公仔擺翻去原位啦。係、嗯。咁當我哋上到九樓嘅時候咧，咁樣全場係冇燈嘅，全部好黑。嗯。好黑好黑嘅，係啦。跟住佢就。咁啊，两个人一起将啲公仔搬翻去原位啦，摆到个原位嘅时候，佢突然间 feel 到好似系望住佢。嗯。咁啊，望佢咪望向上望咯，佢见到个公仔系耷低头望住佢咯。嗯。你知道嗰啲公仔个头系唔喐得噶喎。系啊，嗰啲。但系佢 dummy， 佢见到个 dummy 耷低头望住佢，跟住佢先跑走咯。依家可能好啲嘅啦，依家Sogo 又翻身又翻身咁样，可能就已经冇乜呢啲嘢发生。以前就好多噶，以前我细个去咧都会成日都听人讲有呢啲嘢噶。除咗 Sogo， 仲有以前三月啦，都有噶，三月都好多呢啲嘢噶。因为以前即系底层嗰啲，佢 Sogo 八楼系封咗，跟住啲法师做法事系。镇住啲鬼嘛，喺八楼都系封住。系啊，所以冇八楼噶。系啊，但系佢上下两层都惨啲咯。咁咧，依嚿石嘅来源系咩呢？就系、是、咧，嗰阵时咧，新界咧就青山公路咧就落成啊。咁咧好多职业司机咧都话呢度系即系撞鬼地点啦。咁咧最多人。讲咧就系呢个青山湾段嘅近三圣村嘅，咁咧话说咧70年代咧，咁啊因为青山公路咧要扩建啊，咁咧当工人咧打算移走呢嚿巨石嘅时候咧，竟然咧有啲红色嘅液体咧就由三圣村嗰度，即系由嗰、那个又唔系由三圣村，由嗰个石罅嗰度咧流出嚟啊！咁令到咧个当时啲人咧就好惊啊，同埋议论纷纷啦。喂，依嚿系咪神石嚟噶？你搬开有血流出嚟嘅咁样，咁所以咧有传咧呢、這个巨石咧就系、是、富有呢个三圣村已故村长嘅灵魂啊！咁咧有传呢嚿石头咧凝聚咗麒麟岗嘅精华。正亦都系咧，俾玉鼠岛，即系依家位于青山湾对海个海面嘅鼠精咧，就依附嘅。当时咧有个外籍嘅高官咧，就唔信邪，就坚持咧要将呢嚿石头咧就炸咗佢。咁但系咧，当佢筹备炸石嘅工程嘅时候咧，呢、這个高官嘅仔咧突然间咧就喺呢个交通意外中丧生咗啦。咁巨石显灵咧，就更加即系啲人更加不停喺度讲喺度煲啦。咁最终咧，当局咧只好就修改个图纸咧，令到呢个石咧就保留咗。咦，系咪有人入咗嚟？系，你好。喂 ，hello，hello，hello， 系你叫咩名？我叫阿橙，阿橙、啊，水果橙阿橙。你好，阿橙，有咩想讲？嗱，一咁啱而家鬼节啦，咁、我之前因为以往有个。经历我唔知道，之前有 share 过，但系唔知道有冇啲人睇到啦。咁、我可以讲多次嘅。好啊，好啊。咁系上一年嘅鬼节啦。嗯。咁我同当时嘅女朋友咧喺条街度玩紧，即系就咁行嚟跑嚟跑去啦。系。跟住咧，咁我哋唔知道有咩禁忌喎、当时。嗯。咁我就用背脊行先，向后行咁样行啦，咁样玩啦，系啦。跟住慢慢咁行，跟住突然间行到半路嘅时候，咁我哋大家都好开心玩紧啦。咁行到半路嘅时候，突然间后面有股力量好大咁拱咗落地下，系啦，嗰时系我系完全唔知咩事嘅，咁望一望啦，跟住发觉冇人喎，咁啊，跟住我跟住我头望住我嗰时咯，我话其实我之前都遇过啲咁嘅事嘅，我自己有时会见到嘅，但系今次见唔到，但系都估到系嗰啲嘢拱我咯。哦，咁你女朋友嗰阵时系即系完全唔知发生咩事，无啦扑咗喺度咁样。系我系我扑咗喺度，系啦，即系你女朋友完全唔知道你发生咩事，无啦啦扑咗喺度。系啊，完全唔知道。嗯，好大道力嘅，即系好似人，好似人有要揈低你咁样。你感觉好似一个大只佬咯，撞低你咯，那个感觉咯。大只佬撞得咁夸张？系啊，那个力度真系。咁你仲有冇仲喺度玩呢？跟住冇，即刻唔出声，跟住话翻屋企先讲即系你翻到去先同佢讲，你唔得闲，一路同你女朋友讲吓吓佢啊嘛。
即系啊，费事讲，费事，因为知道惊，所以就唔敢讲。哦，都系七月节时候发生啊。之后睇翻日子，原来七月啱啱系七月十四嗰日咯。哦，好多呢啲嘅，即系喺街，即系尽量唔好玩呢啲捉伊因。有阵时捉伊因呢啲咧，都会捉下咧，唔知捉咗去边嘅。系啊，上次因为上次睇咗你上次个节目，就系话禁忌嗰样嘢嘛。系啊。禁忌是啊，唔好拍膊头啊，嗰啲、啊、真系好重要、啊。你唔好同埋鬼节期间，你唔好以为啲鬼系靠墙行咯，其实佢哋喺中间行都会，好似人咁行啊。哦，系噶，都有噶，咪、啊、就好似一阵风咁咯。正话啱啱先同阿 Ray 讲过，即系佢正话啊有阵风压力高啊，啱啱先话有阵怪风。即系有阵时啲怪风咧，就你唔知道其实佢系咪一个灵体嚟嘅，可能佢穿过咗你咧，你就会有一阵即系哇打冷震。呢个我系我试过都试过。你都试过点样噶？系之前就一次喺即系同我 friend 揸车啦，咁再行啦，嗰时喺屯门公路，咁喺屯门公路你都知好猛鬼噶啦，系咪？系啊。咁半夜凌晨两三点，咁行到一半嘅时候，其实我 friend 有阴阳眼嘅，我就。我是后天才见到的。跟着呢他就说行过即是行到一半的时候在 Highway 行着跟着见到前面有白色衫的女人。跟着他就说昨天其实不会有行过。跟着他就算了直接冲过去。跟着冲过去之后发觉是整架车的气温是劲低。跟着我两个是劲打冷震劲不舒服的人。即那时候知道其实是穿过了灵体。你即是你那时揸车的。嗰时我 friend 揸紧车，哦，揸紧车，咁冇办法啦，咁梗要冲过去啦。通常你喺呢啲公路一定系冲过去，你唔会停低咁戆居。系啊，好多噶、哦。我有时我听我以前我听人节目又好，我啱啱都有讲屯门公路，好多都喺呢啲公路度发生噶。因为好多时咧，呢啲公路咧，佢起嘅时候咧，可能有啲意外发生过啊，或者你喐到嗰度嘅份嗰啲可能祖坟啊嗰啲嘢咧，都有影响嘅。啱啊，系啊，有冇啲咩特别嘅经历讲嚟听下？特别啊，系啊，阴阳眼啊嘛。鬼上身算唔算特别啊？喂，梗系算啦，讲嚟听下。你而家唔系噶嘛？你而家唔系上紧身打嚟噶嘛？我惊噶。而家唔系。其实我死咗啦。你而家讲，即系你小事啊，咁样。嗰时就应该系我谂都五六年前啦。嗰时系啱啱廿岁左右啦。咁嗰时同当时女朋友去泰国旅行。咁、啊、其实嗰时候系啦，嗰时候都嗰时我未有任何。因为我阴阳眼啊，见唔到嘢嘅系啦。但系你又知道泰国，即系谂起泰国就知道泰国好万鬼啦。系啊，一定啊。咁当日我哋系六点几落机咁，大家好早咁样行下食下嘢，咁九点钟我翻酒店啦。系。跟住翻到间酒店，见到间酒店其实那个装修其实都几简陋啊，好旧式嗰啲酒店系啦。跟住行上住嗰层啦，咁系住嗰层咧就好阴暗，即系好阴森嘅感觉。咁你。就跟住个房卡去对 number 去揾房啦，跟住扑，跟住 PK 啦，尾房喎。Oh my god！ 咁我其实系啦，跟住嗰啲基本嘢都做足啦，敲门啊嗰啲，系啦、因为嗰时候就话因为好攰啦，咁啊费事转房转嚟转去麻烦啦。咁啊入去咁，其实我去泰国之前咧就谂，其实去泰国应该唔会有事发生嘅，我谂啫。系啦，咁当时入到间房就系、是。好大阵噏湿味，噏味咯，系咯。跟住因为夜晚咁，我哋准备瞓觉啦，我就瞓先嘅，佢就之后先瞓嘅。佢就话，跟住咁我嗱，你瞓咗觉之后你冇意识咁成个人系。系。系啦，跟住佢第二朝同我讲，琴日你好恐怖喎、哦。跟住我话发生咩事？琴日。琴日你瞓紧下觉，突然间弹起身，即系捉住我条颈，喺张床度好大咁捉咗条颈。跟住唔知讲啲咩语言，跟住喺度咆哮咯，咁恐怖。系啊，喺度咆哮，跟住我话唔系你惊喎，女朋友惊好多。系啊，因为我唔知咩事啊嘛，我完全唔知咩事。跟住佢就咁话，你琴日系咁捻咗条颈，但系好大嘅，跟住又扎住我，我喐唔到，完全反抗唔到。跟住好冇得嗌，但系冇人听到，冇人问咩事嗰啲咁嘅嘢，因为得我哋两人去啫嘛。系啊，跟住就。之后讲翻佢就系，话当时佢系喺咁喊，跟住可能隔咗
十分钟、十五分钟之后，我先系醒一醒，跟住先继续瞓翻觉。哦，咁当时你朋友有冇话你有冇讲泰文啊嗰啲啊，或者讲啲咩唔同嘅语言呢？佢就系话讲一堆唔知听唔明嘅嘢咯，但唔系广东话定。系啊，即系好多我好多时咧，呢啲鬼食例啊，即系你听我哋系听唔到。嗰啲阴间嘅朋友讲咩嘅，都系嗰啲呢啲咁样，系男人声咯。男人如果系女人声，女人声就惊啲啦。系啊，如果你变咗女人声惊，咪仲惊。系啊，男人声冇叫冇咁惊，不过其实都好惊噶啦。你无端端黏住佢，系啊，喺间屋度黏住佢，跟住又唔知点，分咗手未啊？人哋问你。散咗啦。哦，散。好耐之前啊。哦。系啊，咁、都几惊。喂，因为我之前你咁啱你讲开，你话即系鬼上身咧。我之前啊有个朋友啊，都系好大镬。佢咧都系去泰国啊，去芭提雅好似。咁啊又系一对情侣去噶。点知咧佢咧去到第一日去到酒店嘅时候咧，已经觉得怪，即系佢女朋友已经觉得佢男朋友怪怪地嘅。咁都未有遺意嘅，即系成日可能覺得佢男朋友係可能十問九唔認啊，或者可能佢平時好有笑容嘅，突然間又冇乜笑容啊，好少嘢講啊咁樣。咁佢未諗住係咪佢唔開心或者佢點咧，冇理過啦。點知同一晚啫，即系就夜晚啫，咁佢已經突然間咧發癲咧，喺張牀度咧屙尿喎。啲笑话嚟嘅，唔系笑话啊，未讲完嘅。咁佢跟住去屙尿，咁佢女朋友觉得好奇怪，喂咩事啊？你无端端去屙尿癫咗，跟住咧佢就讲一扎，又系嗰啲呢啲咧嘅嘢，佢完全佢女朋友就好惊啦，因为佢呢啲咧讲咧，第一佢唔知讲咩啦，第二咧佢讲呢个语气咧系完全同佢男朋友系唔同嘅。系，即系唔系完好完，一听知唔系男朋友嚟嘅，咁佢就好惊，咁跟住咧就。当时好镇定嘅，佢就行埋去冚咗两巴咁样，咁跟住咧，嗰个男仔咧就定咗少，即系就定咗少少神，咁跟住定完少少神之后咧，佢就佢咪做乜嘢啊？跟住佢话不如走啦咁样，即系个男仔同个女朋友讲不如我哋走啦咁样，咁佢女朋友好啊走啊咁样，但系原来佢讲佢走咧唔系搬房，个男仔即刻想翻香港咁样，咁跟住咁夸张系啊。即系佢唔知道发生咩事，佢就知道佢好急个样，即系可以飙晒冷汗啦，面青青咁样，咁咪好啦，走啦，唯有走啦，咁咪即刻去机场买嗰张机票单程翻嚟啦，咁样。点知翻到去，即系未翻到去喺机场嘅时候咧，已经系大闹机场，佢又话要坐头等，又话剩咁样，咁啊最终咧就搞咗好耐，安抚咗个男朋友上飞机。点样上到飞机咧，就好似变咗另一个人咁样。就喺度嘈乱巴闭啊，就讲埋啲呢呢呢嘢啊咁样，最终咧就俾人五花大绑咁绑咗翻嚟香港咯。跟住咧，佢翻到香港之后咧，就佢依然系咁样，咁跟住就咪报警，跟住佢嗰个女朋友就跟埋咗翻医院之后咧，就入咗青山咯。哇！入青山添啊！系啊，跟住就帮佢绑住晒，绑起咗佢，但系冇运。就是完全冇揾师傅嗰啲帮手，未嘅，咁跟住我哋当时咧，我哋就唔喺香港，我哋都去咗旅行咁样。咁佢女朋友就好惊咯，就 send WhatsApp 问我哋，你系咪佢个 friend 啊？咁我系啊，做乜嘢啊？咁样，即系我唔系好识佢女朋友嘅。咁跟住我做乜嘢？佢话佢成日嗌住你哋个名啊，不如你会唔会嚟探下佢啊？佢依家喺医院，我话咩事啊？咁样。咁我话，咁我要我唔喺香港，我翻嚟先至探到佢咁样。咁到我翻到香港嘅时候咧，见到佢咧，佢就俾人五花大绑咁样，嗰啲束衣咧束住咗佢，绑咗喺张床嗰度。但系佢见到我哋嘅时候咧，我觉得佢好恐怖咯。第一佢嗰、那个佢嗰、那个表情好怪啦，完全唔似我朋友啦。跟住佢面系青到即系青白到冇乜面冇乜血色咁样啦，同埋。佢第一句就同我哋讲：你哋唔好嚟呢度啊！呢度咧好多嘢噶，唔欢迎你哋噶，你哋快啲走啦！跟住我话：哇，咩事啊？我惊过佢、啊，我咩事啊？因为当时我去到嘅医院嗰间房系嗰啲精神病房嚟噶嘛，即系
唔可以咩人都入得去噶嘛。跟住我得嘅两三个人喺度，我两个朋友同埋佢同埋女朋友四个。咁跟住我咩事？我你得四个人啫。佢话唔系噶，依家好多人噶，你唔方便噶，你哋走先啦。咁跟住我话你知唔知边个啊？我系阿 K 咁样。跟住话你唔系阿 K 啊，阿 K 喺后面啊咁样。我咁我走先，顶跟住后屘我就真系走先。佢讲到依句，我真系惊到走先咯。有冇其他灵异嘢要讲俾我听啊？正话啊嘛。嗯，有嘅。讲嚟听下。有听过啲类似驱鬼嘅。喂，听啊听啊，依、這个我中意听呢啲啊。呢、這个因为其实我之前咧，因为我屋企基督教嘅，咁我以前去过一啲 camp 咧，即系嗰啲成唔同教会组合嘅 camp 啦，跟住就话。可能有一条友真系你见个样系好青，精神好差，跟住个样好似就快死咁样嘅。系嗰啲系即系佢哋话系鬼上身啦。嗯，咁啊，当时系我谂当时100-200人一齐喺祈祷话嗰啲咁样嘅。系跟住类似即系集其他人嘅力量去帮佢驱鬼啊嘛。系跟住，但系当时你见到系你一定会信，因为见到佢祈完祷之后，佢呕一堆绿色嘢出嚟，然后喺个口都呕啲钉出嚟。吓，系啊。未听过，因为驱鬼系会呕钉，我未听过喎，真系呕钉好夸张嘅，系好多钉，可能一大扎工具箱嘅钉，跟住呕绿色嘅液体出嚟，嗯，跟住条友就攰到瘫低咗咯。嗰时我系信嘅，咁即系如果佢咁做嘅，我系信嘅，佢唔会演戏啩咁样，钉喎。咁系咪佢即系佢咁样做完嗰、那个嗰、那个仪式之后，跟住佢呕完啲钉之后就冇事定点样噶？就系精神翻咯，成个人都。哦，咁呢个真系几劲，呢个几劲。都几恐怖啊！觉得呢件事系。会唔会有人录影嘅咧？就冇嘅，当时冇嘅，当时好专心祈祷。你知几多搞虔诚噶嘛？啲人。即系好多人一齐咁祈祷，喂，有笑曲嗰边一笑啊！佢啱听，佢上。我冇。佢上咗身啦，已经。系因为佢唔系佢，因为基督教噶都系。系咩？系啊，我系。哦，系啊。唔系咁，其实我觉得可能教会嗰啲咧，佢哋即系驱魔嗰啲咧，嗰、那个恐怖程度就未有去到嗰啲茅山嗰啲咁鬼恐怖。有阵时茅山嗰啲好鬼得人惊啊，点点丧丧嗰啲系啊，嗰啲啲咩咧？谂下先，你先住先，谂下先。Coco 都系基咩事？可唔可以打埋基督教两个字咧？都系基，颠覆颠覆咗佢思想。Coco 住边一头噶？近唔近啲嗰啲？即系使唔使搭嗰啲青山公路啊、屯门公路嗰啲啊？我比较偏市区多啲。哦，谂住吓啊你添？啱啱因为我讲紧青山公路嘅。跟住讲屯门公路嘅。哦，屯门公路讲咗啦，正话你已经迟咗啊。我个 friend， 我谂一个，你可唔可以讲我 friend 嗰啲啊？好好 ，friend 嗰啲，好好。一次咧，我 friend 咧就凌晨啦，两三点翻屋企，咁唔系，应该咁讲，咁咗两个朋友翻屋企之后，系，咁佢就住粉岭嘅，咁佢就经过依、這个，你知唔知粉岭有条公路咧，系可以经过火化场，跟住翻去粉岭啦。咁佢就凌晨两三点行条路啦，跟住佢又行，即系佢行呢条路之前咧，佢系行新娘潭，系，佢大埔翻点嚟，咁新娘潭出名猛鬼啦，系啊。嗰时咧两三点经过啦，咁当时佢就一个人揸住架 4van 咁翻粉岭啦。咁行过新娘潭嘅时候咧，佢就觉得啊，天气咁热，冇嚟个车咁凉嘅，跟住食冷气啦。系，跟住咧架车系越嚟越冻，越嚟越冻，越嚟越冻。嗯，跟住开始系块玻璃有啲霞气，好鬼冻嗰啲霞气咧。嗯，跟住咧佢就冇嚟咁冻，即系望一望都好惊。后面个女人长发噶，坐喺个车尾上，即系坐喺佢个司机位后边。嗯，跟住一直就咁样翻到去，一直佢唔敢望啦。咁系，因为都知系应该系濑咗嘢噶啦。跟住翻到屋企，咁佢只狗出到嚟啦，系咁吠咯，吠紧佢个人隔篱嗰个位咯。嗯，即系佢个女人已经跟咗佢翻屋企啦。咁跟住系点样咧？系只狗吠佢，吠走嗰个鬼咯。我、哦、即系吠到佢翻屋之后就冇吠啦，咁样佢入唔到屋，系啊，都恐怖嘅呢个呢啲嘅恐怖咯。其实经过新娘潭都恐怖噶啦，本身嗰个位置都好慢嘅，即系我谂十个去九个都话会见过嘢嘅嗰个位
系。你系咪都系住个头啊？我唔系，我住上水。哦，咁都其实诶，你上水有冇呢啲咁样嘅嘢发生噶？上水嘅鬼故少啲嘢，顶多都系见下啲，即系因为我唔系话依家我自己系见到嘢噶嘛，间唔中会见到嘢。系啊，我试过一次行路翻屋企，即系夜晚七点几啦，嗰时未系鬼节，上个月啫都系。系。跟住行路翻屋企，经过一个村，一条好阴森嘅楼梯。嗯。跟住你我迎住有个人，好似望住我咁，咁我咪睄一睄咯。但系见到地下系个有样嘅人头咯，得个头，乜都冇。吓？系啊，碌出嚟嘅。你话？跟住我即刻唔望，即刻唔望，即刻跑咯。因为都惊嘅嘛，见到。你成日见到呢啲嘢，你其实你。识唔识分佢哋？即系嗰刻识唔识分佢哋？定系你都唔会识分咧？即系你嗰刻你唔会分到，定系你过后可能突然间个哇佢见到佢个影甩咗个头咁样，你先分到嘅咧？即系你系见到个头碌出嚟，然后望住你，咁你都知系唔系人啦？应该唔系即系我话，譬如你见到一个好似普通人咁样嘅嘢，你会唔会分到佢究竟佢系唔系人，定系唔系人咧？佢唔系完全实体嘅，因为我见到系有少少半透明嘅。嗯。都几都都都，其实咁样都几惊，做你女朋友都几惊。我唔讲，因为平时见到唔讲，即系见到自己见到算啦，唔好害人啊嘛。嗯，会即系点啊？即系会传染俾人啊？惊即系会你讲完之后，佢凝住就会见到咁样。唔系，即系例如你嘅朋友系，例如 Coco 惊嘅，系咁你讲出嚟俾佢听，佢系咪仲惊？咁样又害人嘅系咪先？哦，唔好令到佢惊啊嘛。我以为你话会传染到俾佢，等佢啊慢慢佢就会见到啦咁样。呢种应该超能力嚟嘅，可能即系你个理念咧，即系你凝下凝住咁样。你讲起话成日见到咧，我今日有个朋友好耐冇见朋友，咁啊佢知道我最近又做呢个节目啦。我原来先知佢阴阳眼嘅，都系佢咧最实就系做清洁公司噶，佢成日咧都会去啲唔同嘅地方做清洁，即系唔系净系去一个，即系唔系净系可能去写字楼，佢乜嘢地方都去嘅。咁佢话佢原来佢个 partner 咧成日都见到嘅。佢话咧，我今日问佢，喂，你有冇啲灵异故事讲嚟俾我听下，等我都同啲网友分享下咁样。咁佢话唔使，我随时都分享到，因为我依家都见到。你仲惊咩？系啊，我吓，跟住佢吓我。佢话佢因为佢依家佢做，即系咁啱佢今日去咗一个空宅嗰度做一啲清洁，即系个业主就想清洁下咁样。咁跟住佢话佢一开门咧就见到有个女人企喺度，咁啊佢都知系噶啦。咁但系佢又唔出声，咁佢自己都见到，唔系净系佢 friend 啊。咁佢见到企喺度啦，跟住佢就唔出声，继续喺度做嘢啦。你冇理由话喂有嘢啊走啦咁样，你唔会啦，你见开嘅。咁啊，跟住佢就个女人就行下行下行咗去咁样啦。转个头咧，佢个 friend 大嗌，跟住喺个房度大嗌，跟住佢话做乜嘢咁样？佢话佢见到啱啱有个着住即系类似红衫嗰啲睡衣飘啊飘下嗰个新嘅女人，但系个头咧。唔系人嚟嘅喎，咁啊，佢话点样噶？佢好似动物咁样噶，咁样佢吓到佢咧大叫咗出嚟，因为佢好近啊，佢一开门入去清洁咧，佢就见到嗰个人就喺个前边。哇！呢啲好恐怖啊，成个景象。系啊，跟住佢就立刻就停止，即系停止咗，就落去食个饭啊，就食个 tea 啊，咁样先再翻上去继续做，即系希望佢走，即系行开先咯。但有机会系，因为空宅咧，佢有机会嗰个女人系可能之前已经死喺嗰度咧，系啊，所以佢永远都喺嗰个位徘徊咯，佢唔会离开。佢成日都话见到噶，咁所以咧，应该下一次我会揾佢上嚟嘅倾下，即系关于呢啲空宅嘅清理啊，或者有冇呢啲咁样嘅灵异，即系多睇到呢啲嘢嘅经历俾我哋听咯。因为我之前咧有个 friend 咧又系要上啲空宅度，佢做记者啊，以前系。系啦，跟住又系见到嘢，跟住咁啱一次系上到去空宅，或者个咩吊颈死嘅空宅啦。系，跟住佢一开门，佢已经即刻就话点解咧？一开门佢已经见到嗰个灵体吊咗一半空咯。吓、啊！佢即刻拱门走咯。系啊，呢啲系我觉得好恐怖，呢啲系见到。
但系基督教都唔系 100% 安全咯，因为我之前有个，因为我之前有教过一个姐姐，就系曾经，因为佢屋企系全家都好虔诚基督教，嗯，但系佢喺某一晚就喺屋企被鬼砸咯，某一晚被鬼砸，系啊，跟住点咧？佢已经讲到明念经，祈祷咯，喺咁爽祈祷，我好惊，跟住喺咁爽祈祷，跟住就之后就冇事啦，嗯，所以我嗰时我知道其实你基督教都冇用，系会入到屋企。嗯，我谂重点系基督教唔系攞嚟预防噶嘛？哦，咁系一个信仰嚟嘅，为咗预防见到鬼系，同埋有好多有信仰嘅人反而会遇到更加多，因为通常有宗教信仰嘅人咧，好容易俾人教，俾鬼教啊 ！sorry， 你遇过未啊？你有冇遇过？有啊，过嚟听下，系过嚟听下。唔使啦，多谢。灵异节目你唔觉得我提起我今晚瞓唔着，唔紧要啊。但系我好有印象系有一次翻教会啦，跟住讲到嗰个人佢，因为嗰阵时好细个啦，但系我嗰阵时未接触到呢啲嘢嘅。咁跟住突然间有个讲道嘅人咧，就同我哋讲话咩佢以前吸烟啦，跟住就开始。撞鬼嗰啲啦，跟住佢话有一次中午啦，咁中午有啲阳光噶嘛，咁、但系个厕所又唔系好光嗰啲啦，咁就暗暗地，咁佢入去就冇开灯啦，咁样坐喺度去厕所，咁嗰阵时佢吸烟系烟瘾好重嗰啲啦，我唔知系有冇关唔关事，然后佢就话佢见到有一个女仔突然间出现行喺佢门口嗰度啦，跟住又。佢就喺个马桶都望住佢，跟住对望住一阵之后，嗰个细路女个嘴就开始裂开啦，就即系好似裂口类嗰啲笑到劲开嗰啲啊，跟住佢就吓到即刻，跟住就即刻同神认罪啊或者祈祷啊咁样，跟住就戒咗烟咁样咯。跟住戒烟讲过嚟，系啊。跟住我觉得其实即系我会好应该好咧。好劝退人哋，即系唔好做啲咩违反宗教嘅嘢，然后因为咁样会被鬼搞啊，或者系即系遇到啲奇怪嘢咁样，所以会令人好惊咯。食烟系违反宗教，系咪噶？我哋系主要系讲话，因为佢好依赖呢啲烟嘅嘢，同埋烟对身体唔好啦。咁宗教又讲，即系。对自己身体不好的事等于伤害自己啦，咁呢样嘢都系唔合乎神所希望的。哦，即系伤害自己，主要系伤害自己嗰样嘢。贴身啲嘅鬼故啦，即系，因为我哋成日有阵时讲咧，有阵时讲啲外国啊，去到好远啊，咁啊拣翻啲近啲啦。咁啊，今个礼拜我哋要讲嘅就系小巴。咁啊，够唔够贴身咧？小巴就人人都搭啦，唔好话俾你未搭过啊！你哋喂，可能啲听众而家就咁啱搭紧架小巴翻嚟啊，一路听住我哋嘅。咁好咯，极尽视听之余啦。嗱，咁啊。大家都通常都会即系搭地铁搭小巴噶啦，咁到小巴就我都自己都中意搭多啲嘅，因为好似有啲景睇下冇咁闷啊。哦，同埋我中意佢个速度感。系，同埋佢够快咯，系基本上够快咯。你知道我系屯门牛嚟噶啦，咁嗰架小巴就不得了噶嘛。系啊，嗱咁啊，我都经常都搭噶，即系虽然我地铁都好近，但系我就专登咧，可能会会转车啊。去专登转架小巴翻去咁样，咁啊虽然路程短，但系起码都即系都舒服啲，有啲景睇啊咁样。但系我都试过喺依架咁短途嘅小巴发生过啲好古怪嘅事嘅，咁啊有一个笑嘅，有一个惊嘅，咁大家想听边个声咧？咁啊问唔到大家噶啦，咁啊不如先讲个惊俾大家听先。咁啊嗱，呢单嘢我自己亲身体验啦。咁啊，我记得咧以前咧，即系我后生啲嘅时候啦吓，咁啊成日咧就好中意夜晚去劈酒嘅。咁咧就会成个对面可以饮啦，咁饮完咧，
我一定会搭通宵 van 仔嘅。你知啦，即系嗰阵时又读紧书啦，咁入边有咁多钱下搭的士咧，即系同埋因为我住葵青区，咁所以你即系搭的士下好贵噶嘛，100-200蚊咁样。咁啊，嗰架 van 仔咧就系、是通宵 van 咧就泊喺鹅颈桥嘅附近啦。咁你知鹅颈桥出名就好慢嘅，咁佢都除咗好多人打小人啦，咁同埋都即系会招咗好多嘅灵体嗰度附近啦，咁亦都系即系交通嘅黑点啦，系，咁所以嗰度都好邪嘅。咁啊，话说咧嗰阵时我就饮到大概2:00啦，都醉醉地嘅。咁啊咁啱见到架小巴竟然有位冇人，咁我咪上车咯。咁我当时咧就有少少醉啦，咁啊上到嗰架车度咧就黑一阵先啊，都系等啲人坐满我先至即系再算啦，因为有排等噶嘛，吉车嚟嘅。咁啊唔知过咗几耐啦，咁啊架车咧就开始开啦 ，feel 到佢，咁就咁佢等完因为佢咧等齐人开啦，咁中间咧佢就唔会有暂停噶啦，佢会直至咧过咗海底隧道咧，咁先会停第一个站嘅。咁咧，我记得咧差唔多去到即系过咗海底隧道去到佐敦嘅时候咧，远处咧有个人咧即系有人挥手截车啦。咁啊见到咧上车嘅时候咧系有两个人咧一齐上车嘅，咁啊佢哋贴得好近嘅。即系好似我同你出街咁样，咁大家倾下讲，所以一定系近噶啦。咁所以咧，我就觉得佢哋应该系识得嘅。咁佢又就坐，咁佢咧一上咗车咧，就坐咗我隔篱有个孖位，因为我坐单人位嘅，我就坐喺门口对住个单位啦。咁啊坐嗰度啦，咁啊见到佢两个坐咗隔篱咁样啦。咁起初咧冇乜特别嘅，咁后屘我就即系起起身啦，咁我坐留意下佢哋啦。个女人咧个感觉咧就有啲怪怪地咁样嘅。即系少少啦，咁但系但系佢本身就即系见到佢冇乜表情嘅啫，只眼咧就系成个定神咧望住前边，咁就除咗呢样嘢冇乜特别噶啦，即系你唔会话佢样模糊啊点嘅模糊嘅，咁之后可能嗰啲面色有啲差，咁同埋隔篱个男人咧同佢咧一啲交流都冇嘅，系冇交流嘅，咁最多咧就即系话佢哋系唔识嘅啫，即系可能误会咗，可能唔识啦咁。咁到咗旺角啦，即系去雅兰嗰度啦。咁嗰度最多人落车噶啦，咁个个都落车，咁我都落车啦。咁我第一个落啊嘛，我最近门口。咁我落车嘅时候咧，即系转身落车啦。咁我见到佢哋隔篱，我隔篱嗰两个人咧，个男人咧就近窗口嘅，佢行出嚟想落车，个女人咧就不动声色嘅。咁佢亦都冇让位俾佢啦。即系冇侧身啊，完全冇喐过啊。佢冇嘅，佢冇嘅。咁啊，咁我冇理啦。咁我咪照落车咯。咁啊，拧转面咧就望一望，即系车上边嘅情况啦。就见到个男人咧落咗嚟。但系咧车上边个女人咧就唔见咗。咁我咪咦，突然间唔见咗嘅。咁我落咗车噶啦嘛，我觉得自己安全噶啦，落咗车。咁我咪定一定神望下架车会唔会掉咗喺第二度坐咧咁样。咁啊望匀成架车咧，因为落晒啦，啲人差唔多落剩一个半个噶咋咁啊。咁啊成架车冇呢个女人、啊，咁我咪即系我嗰刻咧就我企咗阿兰门口度咧。成系由脚趾尾啊冻到上头啊，嗰刻真系个感觉顶，哇，好似痹晒咁啊！嗰个女人咧系。即系冇乜特别噶，啲衣着同我哋平时差唔多嘅，即系好似真人咁嘅。其实望落去系啊，因为佢好近我当时，但系咧我记得翻佢个样咧，其实佢面色好差嘅，即系灰灰白白咁样嘅。但系你问我佢认唔认到佢个样咧，我唔认到，就记得个外观系大概点样，同埋啲面色好差，同埋冇表情。那个系我最记得嘅经验咯，因为其实嗰时唔系太夜啦，因为礼拜六。咁佢又多人喺个车度，其实就冇谂过会遇到咯，真系嗰刻就遇到。同埋佢嗰刻嘅形象，其实都唔会令你联想起你系见紧只鬼咯，即系佢实实在在咁坐咗喺度。系啊，系嗰刻真系好特别咯个感觉。系啊，咁啊，我去小巴度都有啲恐怖嘅经历嘅，例如咧，但系就同鬼冇关嘅，听唔听啊？好，听过嚟啊。咁我哋平时呢即係我都有啦，咁玩到好晏啦，咁玩3-4点咁样。咁搭条门牛就知㗎啦，我哋嗰程呢小巴呢嗰、那个司机就好辣嘅。咁呢但係到咗咁上下钟数呢佢就开始眼瞓㗎。
咁我哋一上到屯門公路咧，就開下腳，佢就劈啦，劈到咁上下咧，即係一行直路，佢就瞌眼瞓就開始。然之後揸揸下嗰條直路咧，佢就突然間慢慢偏咗喎。嗯，即係唔使爬頭啊，唔使剩咧，成架車慢慢偏咗喎。係啦，越挨越埋喎。嗯，跟住又見佢嘅頭耷低咗。嗯，然之後。后面我哋有个乘客咧，有个男人就好大声嗌起身，跟住佢即刻扭翻台咯。即系如果佢继续瞓咧，冇人叫佢咧，我谂就应该中咗落山噶啦。好多呢啲噶，成日有阵时咧见到，即系好多短片咧，影住啲人咧日光日白咧，唔好讲夜晚啦，即系夜晚有阵时可能即系啲司机因为揸车都好攰嘅，就系精神。但系有阵时日光日白咧，有啲司机真系会咁噶，即系左摇右摆啊，跟住咧又好似瞌晒眼瞓啊咁噶。所以呢，即自从那次见到之后呢， 我搭通宵或者我都不是很敢即睡得那么冧，即自己都醒醒地望下风景那就算数。如果不是有时即他真的睡着了，即一个扭太大家就拜拜了。是大家有没有这些东西，有没有这些 van 仔的事件可以打上来讲下的。咁啊，刚才讲了个加 Discord 打上来跟你讲下啦，一起倾下讲下啦。咁啊，给个 like 未啊？大家未有好沉默，未俾 like 啊，俾下 like 先，唔该啊。咁啊，咁好啦，第一个我讲完啦吓。咩？你真系坐到心寒。你好，条片开始啦。三个人啊？两个。嗱，我谂虽然大家都睇到同埋听到噶啦，但我都照讲翻件事先。成件事就有三个人等车，但系到上车啦，司机问系咪三个人嘅时候，乘客就答两个。除了这件事令大家觉得是撞鬼之外，还有两个因素。第一，左手边的女仔举动非常奇怪，连动都不动一下。第二，她跟其余两个人不同，是没有戴口罩的。是，那好了，现在就、好像没有沙沙声了，那我继续啦。那么呢，这个故事呢就是、来自新娘潭的啦。那讲起交通工具呢，又怎会、不提这个地方啊？咁讲紧咧就系新娘潭啦。咁原来咧万圣节嗰晚开 live 嘅时候咧，咁啊新娘潭都发生咗一啲致命嘅车祸啦，系四车连环相撞，咁咧就酿成咗两死一伤，就一危殆嘅。咁其中有一架咧林宝坚尼咧仲撞到咧成架车都散晒添，咁啊好似废铁一样啊！原来呢在这两年之间呢，即是2019年啦至到2021年呢，这段时间这个地方呢已经有六单致命的意外的了。哦，天妈没事啊，唔该晒你，唔该晒香文。好啦，其实呢唔明点解呢嗰条路呢即是真係有咁多呢啲咁嘅意外啦。啲人呢都仲要揸得咁快。本身咧已经系出晒名，多弯啦，又路窄啦，所以咧希望大家咧揸车去到呢啲位啊，呢个地方咧本身已经系咁阴啊，发生咗咁多事件嘅地方，咁多弯路咁窄咧嘅地方嘅时候咧，就大家记得开车慢啲啦，专注啲揸车啦。如果揸紧车嘅中途咧有啲咩唔舒服咧，咁啊，我记得附近咧好似有一啲可以。俾佢拍埋一边停低嘅啲休息站嗰类啦，咁啊仲有啊，你哋啊饮咗酒千祈唔好揸车啦，如果唔系咧真系累死人啊！而呢个古仔咧就系、发生喺一个新入职嘅小巴司机上面嘅，起码咧有十个八个噶。咁啊喺临开车之前咧，就有一两个好心嘅司机咧就同佢讲：喂！如果呢你经过一些荒山野岭啊，有人挥手啊，你看清楚才会开门、啊。咁佢諗住啦，哎喂，讲咩你边有咁恐怖啊。咁然之后呢出去讲咗两句之后，唔该啦，咁求其啦，咁敷衍咗就去开车啦。咁嗰晚呢就好少人嘅。佢大约呢揸咗两三转车之后呢，就差唔多已经到放工时间。咁佢又谂住咧，揸埋最后呢一程咧，就可以拍低架车翻屋企瞓觉啦。佢本身咧，其实都差唔多时候有少少眼瞓噶啦，揸咗几转之后，再加埋咧架车上面真系冇客啦，所以就谂住咧快啲就飞翻去就算数啦。
点知行行下呢，就见到有客挥手截车，咁佢冇遗意啦，就开门啦。咁啊，谂下上下又一个，上下又一个，佢都唔知过咗几多个站。到佢定一定神望一望嘅时候咧，佢发现原来成架车都坐满晒人。咁啊，下一个站咧就系新娘潭啦。唔知点解突如其来有少少不安嘅感觉，于是佢就大声嗌后面啦，同后面讲啦，同啲客人讲问：喂，新娘潭有冇落啊？有冇人落啊？冇就直去噶啦。佢见咧成车人咧都冇一个人答佢啦，鸦雀无声，完全冇任何人应佢。咁佢就梗系直去啦。点知一到咗新娘潭嗰个站嘅时候，佢听到一把好恶嘅声喺耳边传过嚟：我哋话要落车啊！哇！跟住佢完全嚟唔切反应，即刻一脚踩落个 break 度，即刻刹车，然之后就开咗乘客门啦。但喺呢一刻，佢望一望个倒后镜，呢、这个司机俾佢倒后镜嘅画面吓到瞳孔都放大埋，因为喺嗰一刻成架车其实根本冇一个人，冇任何一个人。于是乎，佢即刻立即关门啦，开车啦，走啦。咁距离总站咧，仲有一两个人可以俾佢挥手，即系可以俾佢载客啦，会有人截车嘅一啲位置啦。但系咧，佢嗰刻见到再有人截车咧，佢都完全唔理咁多啦，直接咧就冲翻去终点。落咗车之后咧，佢仲未接受到呢个事实啊，仲系惊到眼擎擎咁样。咁然之后咧，咁啊有两个司机啊走埋去啦，同佢讲啦：喂，做咩咁嘅样啊？面都青晒喎，你系咪濑咗嘢啊？都话咗你要小心噶啦，以后上车开车之前，品一品神咁样，同佢哋讲翻工啫，俾面啦，咁就冇问题噶啦。虽然我哋听落去好似冇问题咁样。但是第二日这个司机就没有再做这条线了。这件事呢就发生在呢一个叫家俊和他的女朋友身上啦。那几个月之前呢，有一晚呢他就和他女朋友去夜街啦，那就送他回家。那当时呢其实已经是三点几了，半夜的话。那么有个小巴到了啦，那他和他女朋友呢就上了车。咁当时呢阿家俊呢就好记得，唔计个司机，车上面呢其实得三个客啫。有一对情侣同埋个阿伯。咁佢哋呢仲要坐喺前排嘅，即就係喺嗰个司机嘅后面啦。咁嗰两排啦咁。咁佢哋又坐喺佢哋嘅后一排，咁即係话佢哋后面呢其实全部都冇人坐嘅，得三排冇人坐啫。咁司机呢就同埋依其余依三排乘客咧，咁啊一眼睇晒啦，咁啊，咁啊个 van 仔喺度行啦，咁啊行到一段即系大段好静嘅小路，咁啊平时咧依段路咧，阿家俊就话咧，即系冇乜中途客会落车噶，因为嗰度即系第一系好少人住啦，第二就系嗰度即系半夜三更咧，好少会人咁，即系等于我哋成日都话山即系半夜三更好少会咁样噶啦，通常啲好早翻屋企噶嘛，咁啊。咁佢哋咧话平时段路都唔会有中途客落车啦。咁嗰晚咧，佢话呢件事好恐怖嘅，架车开到中途咧，突然间个司机咧就驶埋咗一边停车。系啊，当时佢哋仲以为喂唔系啊嘛，架车坏咗，个司机落车睇下咁样。点知佢哋两个咧就即系唔知点解两个都会有个直觉，即系觉得哇唔系在等人截车嘛，冇人会嗌落车噶咁样。咁啊，同埋佢哋见到个司机咧系冇落车嘅意欲啊，即系冇开个门落去睇啦，又唔系咩啦。咁啊，净系仲要打开埋嗰个落客嗰个门添。系。咁啊，家俊同佢女朋友咧都觉得开始有啲奇怪。莫非个司机等下咁啊？半夜三更仲等下？咁啊，半夜依度依个位置冇人噶喎，咁样同埋当时咧系冇乜街灯。咁呢个时候咧，佢见到个司机望住左边个窗嗰度讲咗句：，喂，你系咪上车噶？咁样，
哇！咁当时咧，佢哋个心咧都寒一寒啦，立即心谂个司机、哇，做乜嘢啊？讲咩啊？咁样咁之后个司机咧就讲完之后就闩咗门，继续开车。咁啊，家俊咧同佢女朋友就你眼望眼啦。咁啊，大家都谂紧同一件事啊。喂，究竟个司机做乜鬼咧？莫非真系见到一啲我哋见唔到嘅嘢？咁啊，条女咧，即系佢条女咧，一向都八八卦卦嘅。咁啊，就话喂，希望嗰啲嘢唔系真系上个车啦咁样。咁啊，跟住咧就因为佢哋大家都见唔到任何嘢上车嘛。咁啊，如果真系有嘢上车嘅，咁佢哋坐咗喺边咧？咁啊，又睇唔到啊，嗬？系啊。咁啊，喺前边仍然有三个客嘅。咁佢哋三个咧，但系做若无其事咁样嘅、哦。咁啊，家俊同佢女朋友就开始好惊啦。究竟嗰样嘢有冇上车？又坐咗喺边？同埋嗰三个人系咪人嚟嘅咧？咁样。咁佢哋只希望咧，喂，快啲翻屋企啦！依家半个钟头唔通落车咩？咁。系。咁呢个时候咧，阿家俊咧就听到后面咧有啲音乐声。咁一听得咧就唔系好清楚嘅，咁但系咧就越嚟越大声。是有啲似粤剧嘅嗰啲音乐，滴滴答答嗰啲声咧，咁啊，同埋咧，佢嗰种音嗰种大气音乐咧，唔系嗰啲即系平时正路啲嘅，系好偏慢啊，同埋有啲幽怨咁样嘅，系，而且咧，即系好深沉咁样，系啦，而且咧，好似就系想走音嗰啲咁样咯，同埋咧系冇人唱嘅，咁啊，家俊咧就即系喺后面传出嚟噶嘛，咁佢又会。即系当时咧就好鬼惊啦，心跳得劲快啦，哇！心谂唔系邪成咁啊嘛，咁啊，同两个望眼点一点头，个女朋友知道想问乜啦，咁话你都听到啊，唔系咁恐怖啊嘛，跟住咧嗰个女仔咧就突然间就阿 Q 就话会唔会系人哋啲手机铃声啊？跟住阿家俊就话。边个会用啲咁乸恐怖嘅铃声啊？跟住即系佢女朋友话：，咁呢个世界上乜人都有噶啦，可能有人跌咗喺后面咧，就落咗车，不如你拧住面睇下咁样啦。咁啊，阿家俊嘅死都唔肯啦，佢话黐线噶，我死都唔会拧住面噶，等其他人执啦咁样。咁啊，两个喺度不断讨论咯。咁啊，啲音乐咧就越嚟越大声，但系咧，佢哋发现咧前边嗰啲人咧系完全冇反应嘅。好似完全听唔到任何嘢一样嘅，咁啊家俊咧就见到个司机同埋其他乘客好似冇反应啊，咁啊越嚟越心寒啦，成个人咧就梗晒啊，只眼都唔敢周围望啊，咁啊希望快啲可以翻到屋企啦，咁忽然之间咧啲声咧就停咗啦，咁啊跟住前边咧嗰两个情侣就话司机唔该又落啊前边。咁、那个司机咧就停埋咗一边，俾佢哋落啦。咁当嗰个情侣准备落车，佢转身落车嘅时候，佢同家俊咧系第一次系有对望啦，即系佢望到嗰人个样啦。当时咧，嗰两个人咧系冇乜表情嘅，好似在头先所有嘅事咧都完全系冇，即系好似完全冇发生过一样咁样。当佢哋落车嘅时候，就见到嗰个男仔拧转头望咗佢哋一眼，即系望住佢方向，即系望住后排啦。咁啊，家俊见到那个男仔个样咧，系由目无表情，突然间变到咧，好似好惊恐咁样。突然间醒咗，突然间咧，好似见到啲恐怖嘢咁样，只眼咧睁到好大，大个口咧又出唔到声咁样，成块面咧仲青埋，仲咧向后跌一跌，即系成个坐喺地下咁样啦。咁样，嗰个客个女朋友咧就立即扶起佢啦。点知佢扶起佢嗰下咧，个女仔都望到佢哋嗰边个方向，个表情咧就同佢男朋友一样，极度惊慌。两个咧即时大叫，一路跑一路叫。咁啊，佢哋而家知咩事啦？咁啊，司机咧就闩翻道门，继续开车啦。个司机好似完全唔理咁样噶。咁啊，对于刚才嘅事咧，佢就好似变到两，即系好似得佢两个留意到咁样啊。即系得阿家俊两个留意到啊！架车上边咧，依家咧嗱就剩翻个阿伯啦，同埋家俊两个人啦，同埋司机就四个人啦咁啊司机继续开车啦。咁佢哋继续惊啊，就希望即系唔好喂顺顺利利落车啦，唔好仲有呢啲声啦。点知咧又到有人揿钟落车，依家咪有啲铃铃钟喺个顶嗰度或者喺个扶手度噶嘛？冇错啊！咁个落车钟咧就不停喺度响啦，有人揿钟啦。咁佢哋包括埋个阿伯都冇揿过个钟，咁边个揿钟咧？咁同埋啲揿钟声咧就越嚟越频密啦。咁当时
个小巴就行到即咁啱就去咗啲好偏僻嘅山路啦，个小路度啦。咁附近咧直头系冇人住嘅，咁啊点会有人咁落车咧？更何况依家半夜三更咁样，咁啊啲叮叮声咧好密啦，已经叮叮咁样不停去揿啦，差唔多俾人狂揿啊！咁啊司机咧一边揸车，咁啊喺度开始就留意到啦，就大叫：喂，系咪有人落车啊？使唔使揿成咁啊？咁样今日唔使讲都知啊，冇人答佢噶啦。咁个司机咧就问多次，唔系咁跟住咧，即系佢哋就开声啦，即系阿家俊咧就开声就同个司机讲啦，想提一提个司机啦，就话喂，架车上好似多咗啲嘢啊，跟住咧再讲，那个司机唔明白，咁佢再讲白啲，喂司机啊，冇人揿钟啊，咁样，咁啊但系个司机咧竟然啊，即系答到佢劲 Q 啦。吓、啊，冇人揿钟啊？可能个钟坏咗啦，咁就算咯。咁啊，司机完全 get 唔到阿家俊嘅意思啦。咁呢个时候咧，个叮叮咧就停咗，停咗咯。架车咧就继续行啦。咁咧而即系好肯定咧，佢哋知道咧架车上面除咗司机同阿伯之外，同埋佢哋两个啦，一定有其他嘢噶啦。咁呢个时候咧，佢个女朋友咧就惊到咧就捉到阿家俊好实啦，揽住。咁啊，一路坐喺即系侧家俊侧边咁一路揽住啦。咁啊，惊到咧只头咧缩低咗个人，个头咧就挨埋咗去阿家俊嘅膊头嗰度，唔敢望啦已经。咁啊，家俊咧就望住个窗口个玻璃，就见到个女朋友嘅倒影。嗱，咁通常啲鬼故啊，梗系会话啊，望出个窗度会见到啲嘢噶啦咁样。咁啊，家俊咧就嗰刻就见唔到。咁啊，架车咧就继续 keep 住行。咁啊，家俊咧就揽到佢女朋友好实好实，继续望住个窗口。咁啊，见到个女朋友耷低咗，即系挨住佢噶嘛个倒影，就留意到女朋友啲头发咧好长，就长到落背脊。咁啊，佢又谂住转移下视线，等大家冇咁惊，就同阿家俊就同佢女朋友讲：喂，好心你剪下头发啦，咁鬼长咁样，咁啊转移下视线啦。咁但系咧，佢女朋友就同佢讲咩啊？我上个礼拜咪剪咗咯。咁之后咧，个女朋友企即系坐翻直个身，望住家俊。家俊话咩唔长啊？睇下你自己啊，长到遮住个膊头啦，咁样遮住背脊啦，咁样。跟住佢话边有啊？咁然后女朋友咧就拨一拨把头发，剪咗咯，咪咁样，根本都唔系咁长。咁佢依家咧先见到嗰啲嘢喺边度啦。原来咧，嗰只窗嘅玻璃上边嗰个女人嘅倒影系完全冇移动过，而佢女朋友咧已经一早转咗身，企坐定咗噶嘛。佢睇到嗰个倒影咧，其实就系嗰个灵体嘅倒影嚟嘅。系。咁佢其实佢就一直咧就搭住咗个女朋友坐。即系重复咗咁样坐咗喺度。系啦，即系佢女朋友坐咗喺嗰个嘅灵体嘅上边，咁佢已经吓到咧呆咗啦，一直咧就系望住前面个阿伯。咁好似若无其事，咁但系个阿伯咧就好似若无其事咁，冇拧过转面望佢哋一眼。但系咧依一刻咧，个阿伯咧就细细声咁讲咗句：嗱，唔好问，依家一齐落车。咁跟住咧，个阿伯就同个司机讲：喂，前面有落。咁跟住家俊咧就即系已经惊到死啦，即系乜都冇谂到啦。唉，你话落就落啦，一齐落啦，系咪？咁啊，一开门咧就谂住即刻弹起啊！去落车啦，咁但系都唔敢话俾女朋友听噶嘛，咁啊跟住就耷低个头，乜都唔敢望啊，咁啊阿伯咧就咁佢哋两个落先啦，咁阿伯咧就临尾落嘅时候咧就同个司机讲：喂司机，一阵你咧兜翻转差馆先啦，同埋专心揸车啊。sorry 啊，咁啊司机听完阿伯讲完依番说话咧就。成身震腾腾啦，咁啊等佢哋三落晒车之后咧，就极速闩门，然后开走咗。咁终于咧，即系家俊咧都可以安静落嚟啦。咁啊，而呢个时候咧，佢哋两个咧就问阿伯：喂，头先发生咩事啊？究竟？咁佢就话其实佢一早咧就见到咧有嘢上咗车噶啦，只不过咧因为沿途咧就太静啊，咁佢落车更加危险啦，所以阿伯咧就打算唔落住啦。咁啊。他说其实千万不要被那些东西知道你见到他察觉到他存在，如果不是他们就会跟着你。他说今次这些东西很恶，因为刚才他坐在那里的时候就坐正在你们那里，他是特地被你们见到的，即希望你们见到他。那家俊听完之后就吓到跟女儿跑了回家，当然去了过夜了，那么害怕。
咁啊成晚咧都唔敢再出街啦。咁啊就话好惊会再见到嗰啲嘢咁样啦。咁哦，嗯，哎，我以为咧临尾系阿伯话呢只嘢好恶，就系我嚟噶啦。我以为阿伯话呢只好恶，但系唔够我咁恶。系嗰啲咯。系啊，好多时阿爸都见到噶。你阿爸好劲噶。嗯，唔知点解九一辈啲人咧，系特别容易见到。系啊，可能经验老道啊。喂，唔系啊，同埋咧，因为以前咧，冇咁，我好似我哋而家咁成日攞住部手机啊。其实而家咧，就算有嘢咧，我哋耷低头玩手机咧，你都唔会有啲咩见得到嘅。系啊，你见你明明喺侧边行过都见唔到啦。咁所以咧，好多嗰啲嗰啲灵体都会依附喺嗰啲树度，因为树本身都有灵性嘅。嗯特别系呢种啦。同埋芭蕉精系有分公乸噶喎。咁呢个我唔知道。系啊。可能经验系啊，睇下佢个咩？阿橙话佢阿妈个铃声就系咁样，月亮光光嘅纯音乐，真系噶？即系上次我播只咯，系咪鬼新娘啊？鬼新娘嗰只咯。阿棒原来有讲，佢话脚趾绑红绳啊，引芭蕉精啊。会唔会有人专登绑红绳喺只脚趾度引芭蕉精啊，大佬？但我也有听过呢啲传说嘅，即系好耐之前，即系嗰啲古老嘅鬼故咧，就话唔知道会咁样吸引咗佢哋出嚟噶嘛，同埋话咧个芭蕉叶咧因为够大块啊，所以咧佢哋就会匿埋喺下边挡住啲阳光，冇俾太阳晒住咁样咯。我以前我好记得咧，有好多人成日讲咧。即系芭蕉树系好阴嘅，即系本身嗰个属性好阴啦，咁所以咧好多嗰啲灵体都会依附喺嗰啲树度，因为树本身都有灵性嘅，咁特别系呢种啦。同埋芭蕉精系有分公乸噶，咁呢个我唔知道公乸系啊，好似啲大闸蟹咁样。跟住咧，仲有嘅，即系譬如有啲人话，譬如铁树啦，铁树就摆喺屋企其实冇乜问题嘅，好多人都会买铁树，因为铁树都几靓嘅嗰个款咯。但系咧，如果铁树开花咧，就会招灵嘅，咁所以如果你见到你屋企嗰棵铁树突然间生枝花出嚟，记得就剪咗佢啦。喂，我试过，即系我试过咧，我第一次租套房住嘅时候咧，咁我就买咗棵铁树摆喺书台度噶。跟住呢养养下佢突然间开花喎，啲人话唔好囉，跟住就要我唔知搵个红丝带咁样绑个蝴蝶飞到咁样，就话会冇事喎。红丝带我就唔冇听过，但係因为我咩挂红啊嘛，话因为我係做植物㗎嘛，即係咁，所以呢个我好清楚囉。即係譬如我有阵时以前会返货返呢啲铁树呢，见到佢有花冧呢，我即刻会剪㗎。跟住就继续再卖出去咁样咯，喊啊！唔通点样抌咗呀？咁梗系唔会啦，嗬！好啦，我哋又落咗车啦。好，睇下你讲乜先？咩系铁树啊？即系好似一节木咧嘅树干咁咧，跟住有啲叶伸出嚟咧，有少少似万年青嘅。但系嗰个树干嘅啡色咁样，就一碌好几粗粗地咁样嘅咧。系啊系啊，其实铁树有好多唔同品种，好多样嘅。铁树科系好多嘅，所以你有阵时，譬如屋企放植物咧，你都要 check 下先，因为就算譬如你去花墟啊啲，你买花咧，有阵时啊，都唔知未必句句真。即系讲真啦，你做生意就系奸奸地啊嘛，咁你梗系有阵时有啲嘢买唔去，你话乜就乜啦。嗯，系啊，大家都反映都系。你讲。Jess 话咩啊 ？Jess 话现代人从嗰一睇钙化系，喂，我都有听过、哦，咁所以咧唔系咁，即系冇以前嗰条天线咁好咯，咁敏感，我 feel 到咁多嘢咯，好多大自然嘅嘢都 feel 唔到啦。以前啲人咧望下天就知道听日或者过两日系天气会点。而我觉得而家系俾好多嘢分散咗注意力咯，咁你就冇用嗰种。感官去到感受个世界咯，咁慢慢你冇用落，咁佢咪退化咯。即系我觉得啊，都可以合逻辑啊，咁样讲。
O K 啊，所以因为依家同埋啲人咧都系靠电脑帮你记嘢嘛，同埋 feel 嘢嘛，所以可能咧最终你想知道有冇嘢咧，你问 Siri 咪知咯。Siri 要帮你答噶啦。Siri 听你点？Siri 有阵时好得人惊噶啲对答，同埋咧有阵时会自己讲嘢。我之前用 iPhone 都系咁，好惊无端端咧真系会答你嘢噶。我有时会咧唔知道做自己做啲乜嘢咧，佢会 call 咗佢出嚟啊，跟住佢无端端去答我嘢咯，咁嗰下就几惊嘅。有时半夜咧，佢自己走出嚟答嘢。我试过旅行咧，日本旅行咧，无端端咧，我哋即系成晚都冇嘢嘅，突然间临瞓之前咧，闩晒啲灯啦，突然间咧个 Siri 真系响，佢就会答，佢就答我，你讲乜嘢话，讲多次咁样。哎呀，真系有个试过，嗰刻我少惊啦，不过跟住就系冇办法啦，你惊都冇用噶嗰刻。是啊，真的会被吓亲。我试过那次都是呢夜晚呢就突然间不知道搭了什么的。嗯、哇跟着我都窒一窒。所以我即是有 Siri 就最好删了因为有时候都不知道怎么我之前呢我听过一个人讲过一个鬼故我都觉得、关于 iPad 的我都觉得很好听。但我又不知道讲不讲好我想一想先。如果大家临尾想再听到、我讲晒冇嘢听我都可以讲那个不过现在不要讲这个主题。买关子先。我哋讲晒。讲晒啲小巴鬼故先，系啦，到阿猫啦噃，系啦，咁我哋咧成日都话我系屯门牛啦，我系牛牛啦，咁样咧跟住呢个古仔咧，咁啊主角叫做 Annie 嘅，咁佢都系屯门牛嚟嘅，住喺屯门，咁啊翻工嘅地点咧就喺旺角啦，咁每日咧几乎咧都系七点左右咧就会放工搭小巴翻屋企噶啦，咁有一晚咧，因为庆祝朋友嘅生日啦，咁就玩到咧十一二点左右先翻屋企嘅。咁喺路边咧就等咗无奈，就接到一架小巴。点知上到小巴之后咧，发觉咧原来系冇空位嘅，即系满咗人嘅啦。咁啊 ，Annie 确定咗之后，咁啊就想转身落车啦，咁啊等咗第二架啦，不如。咁但系呢个时候咧，小巴司机就同 Annie 讲啦：，车尾单边唔系有个空位嘅咩？咁啊 ，Annie 好自然咁样就望望啦，唔通我睇错？你话嗰边有空位，明明坐满晒噶。咁佢咧望一望就发现嗰个单边嘅所谓空位咧，就坐咗一个着住全黑色衫嘅男人。而呢个男人咧见到 Annie 望住佢，佢都望住 Annie。咁当时咧，其实 Annie 都吓一吓啦。咁但其他乘客咧就见到 Annie 就用啲好奇怪嘅眼光望住佢。即是好像在这里说他喂得未啫你坐不坐的啫不坐落车啦有位又不坐即是这些眼神啦。咁这个时候呢 ,Annie 心里面就已经很害怕了。即虽然他不想即那一刻没有想到什么恐怖的但他就想好像很不对路咁。所以他就跟司机说了哎不好意思我上错车于是即刻落车。咁他想想呢其实都觉得哎是不是自己看到一些不干净的东西呢咁都好好彩啦，冇事啦，咁都落咗车啦。咁冇几耐咧，又有一架小巴嚟到。今次架车上面咧，咁就有四五个吉位嘅。咁啊唔使谂啦，佢即刻跳咗上车，见到有位就坐低啦。佢坐低嘅时候咧，就唔小心咧，啪一声整跌咗把遮。咁啊，会低身执翻起佢啦。咁喺佢执翻起把遮嘅时候咧，定一定神向上望，佢发觉咧。啱啱着住全黑色衫嘅男人咧，就坐正喺佢前面。原来，咁嗰一刻咧，佢就真系惊到呆咗啦。佢咧隐隐约约咧就见到个男人条颈咧啲颜色就同我哋唔同嘅，系灰灰地、绿绿地色嘅。咁佢当然就惊到震啦，全程咧惊到净系识得咧耷低个头，心里边咧不停咁咧念佛经啊，总之。咩经识念嘅都念齐晒噶啦，咁当然佢仲系觉得好惊啦，因为佢知道嗰个男人坐咗喺前面啊嘛，咁啊所以唯有咧眯埋眼咧就扮瞓觉，希望瞓醒会冇事啦，希望自己睇错啦，乜都好啦。咁隔咗半个钟咧，就终于到达咗佢嘅目的地啦，咁就嗱嗱临落车啦。咁落车嘅时候咧，就已经见唔到嗰个着住黑色衫嘅男人啦。咁喺嗰刻咧，佢个心都稍微定一定，佢就同自己讲：，又阿 Q 精神啦吓，唉，头先咧睇错嘅啫，咁冇嘢嘅。但系咧，呢个心虚虚嘅，
情绪之下咧，佢就急急脚咁行翻屋企啦。喺佢翻屋企嘅时候咧，大堂咧，咁啊夜妈妈就好冷清噶啦。咁啊，净系得个保安啊华叔一个人嘅啫。咁啊，见到华叔咧，咁啊熟人啦，个心啊当堂定咗落嚟啦。然之后咧，就再同阿华叔咧就寒暄咗几句。系。咁咧，然之后咧，电梯到即系嗰个 lift 咧到咗咧，佢就入 lift 啦。咁啊，揿咗自己嗰个楼层啦。咁但系咧，唔知点解咧，那个 lift 咧到咗三楼嘅时候，突然间停低咗。唔喐啦，即系搵 lift 啦吓。咁佢被搵咗喺里面咧，之前其实已经即系吓亲嘅啦，系嘛？以为自己睇错嘢或者睇咗污糟嘢咁样，咁佢就已经好惊噶啦。仲要突然间搵 lift 添，咁然之后咧，佢就惊到咧，不停疯狂咁样丧揿啲掣啦，啲紧急掣啦，仲大叫啦，咁啊，即系 call 下喂救命啦，有人搵 lift 啊，有冇人救我啊咁样。咁呢个时候咧，架 lift 嘅对讲机咧就传嚟咗阿华叔把声，咁啊华叔咧就话啦：陈小姐，你冇事啊？唔使担心噶，我已经通知咗消防员噶啦。最迟咧十零二十分钟已经可以到噶啦，你唔使担心啊。咁听到华叔把声咧，咁 Amy 嘅情绪咧都即系稍微放松咗啦。咁始终都系即系实实在在有人认咗佢啦，仲要识得嘅阿华叔咁吓。咁啊隔咗一阵咧，对讲机又传嚟华叔嘅声音啦。咁佢就问咯：陈小姐，你冇事啊嘛？咁啊 Amy 就答啦：我冇事啊，华叔冇事啊。咁华叔咧，佢就继续问咯：咁你身边嗰位男士有冇事啊？啱啱同你一齐入 lift 嗰个咧 ，Annie 听到呢度咧，个情绪就真系一听就崩溃咗啦。佢屋企私底里同埋好疯狂咁喺度，系咁拍个 lift 门，又拍又叫咁样，好激动啊！当时已经控制唔到自己啦，惊到。因为佢知道喺部 lift 里边唔系净系得佢自己一个。华叔咧就隔住个 mon 睇住闭路电视嘅 Annie 咧，好似发咗癫咁样，系咁拍到门。而嗰一个咧着住全黑色衫嘅男人咧，就净系耷低个头，企喺 Annie 后面。咁啊，华叔当然惊有事啦，见到 Annie 咁激动，咁佢咧等都等唔切啦，就即刻打电话俾警察。喺十分钟之后咧，消防同埋警察都到场。由闭路电视度睇咧，见到 lift 里面有两个人被困。佢哋喺画面咧见到 Annie 咧，由疯狂咁样拍门同埋大叫咧，已经系攰到坐咗喺地下喐都唔喐啦。你唔知佢到底系晕咗啊，定系点样？另外一个着住全黑色衫嘅男人咧，佢仍然都系保持住企咗喺度。然之后耷低个头，当消防员咧将到 lift 门咧打开嘅时候咧，咁其实部 lift 咧停咗喺三同埋四楼之间嘅。消防员咧咁啊，当然首先将 Annie 救咗出嚟先啦，因为佢即系已经咧好似晕咗咁样啦。咁啊之后咧谂住再翻去咧救埋个男人嘅。点知当啲消防员再翻去想去救个男人嘅时候咧，发现入边咧系根本冇人嘅。但在救人的时候呢，是没有人走过出来的。在那一刻呢，华叔和消防员都不知道怎么算好。 Annie 就更是更加已经在 lift 里已经惊到吓到晕低了。所以我们到了这一刻知道，那个黑色衫的男人原来从来都没有存在过在一部 lift 里面的。就是这样了，屯门的朋友就是跟着他回家。是啊，所以刚才阿伯就说咯，不要望，不要说话，不要跟他们有眼神接触，不要让他知道你见到他嘛。是啊，很难不会发现到，你那刻望到他，他望到你，是不是？不是，他这个 case 就是，即是你根本都不怀疑地就望到他咯，即不是特登要望他咯，怎知那下就跟他有眼神接触咯。大家捉个电咯。感谢大家收听佛灵人间 YouTube 平台，下一段内容将会继续播放。仲未成为会员的朋友，想支持平台的话呢，欢迎加入订阅分享啊。这个故事呢，咁就是司机，喺发生司机身上㗎啦。
咁咧啲有即係佢哋啲司機咧，就有陣時佢唔係自己揸咁啊，即係佢都係副公司要打工咁樣噶嘛。咁佢每日咧都會即係可能佢哋有人會收個，我有陣時都見到噶，會收個錢箱噶，就喺個個站頭會有人上去，跟住咧打開收個錢箱咁啦。咁嘅，咁咧佢如是者一个人咧，即系呢个阿陈咧，都系咁样嘅。放工咧，即系未放工，即系每一次去到站头都会有人收咗钱啦，咁然后就翻去数啦，咁。系。咁啊，有一个会计同事咧就口震震，就同阿陈讲：，喂，上两个礼拜六咧都系咁噶啦，咁。咁阿陈咧一时之间咧，佢就唔知佢讲乜鬼嘛，讲呢啲咁，上个礼拜都系咁嘅，咁啊再话。咁阿陈就话啦，大吉利是啊，咩唔系第一次啊，警告你啊，即系同个会计讲啊，警告你条八婆啊，唔好再咒我输波啊，咁样。咁啊，另外一个同事咧就再讲明啲啦，佢话唔系啊，陈，其实咧我哋咧已经系第三次咧点到你咧个前箱入边咧有一沓阴司纸噶啦。咁啊，会唔会系你冇留意嗰啲客俾钱嘅情况啊，搞到即系有啲人玩嘢俾阴司纸啊？咁啊，陈就马上咧就反驳佢啦，话黐线啊，个客啊，我都及到实啊，点可能俾阴司纸啊？你哋唔好屈我啊咁样。咁之后咧，咁啊，阿陈咧就离开咗公司啦。隔咗咧一个礼拜，阿陈咧又轮到去开夜班啦。今次咧，佢就落足精神，就睇住嗰啲客人俾钱啦。根本咧就冇人入阴司纸，但系咧就留意到有几个客咧就好豪爽嘅。上车咧，入张$100落去，仲同阿陈讲：，唔使走啦咁样。系。咁啊，即系有阵时都会发生嘅，即系我都试过冇，真系$1散纸都冇，佢又夹住我，我都要入$50啦咁样。有冇$100夸张啦？你有冇神情呆滞啊？嗰时我冇，我见到我自己都我想喊添啊！咁啊，见到即系其中一个俾$100嘅人咧个样，其中一个啦，咁啊有啲呆嘅，呆地咁样啦。咁啊，就面青青咁，咁佢心谂，啲财多身子弱啊，真系咁，咁啊冇谂其他嘢噶啦，因为咁实在嘅画面。咁啊，到咗朝头早咧，佢又准时开车咧，又翻去公司啦，打算咧就食完早餐就翻屋企瞓觉。咁啊，食到一半，佢又收到公司咧俾电话佢啦，喂，你而家即刻翻嚟公司啦，咁啊，翻到去嗰啲会计，直头将一沓阴司纸掉喺佢面前。咁啊，咁佢冇啊，咁啊俾人咁掟啊嘛，咁嗰个咁阿陈啊，准备想闹佢咧，谂住破口大骂佢嘅时候咧，个会计同事咧就突然间咧就哀求佢，喂，你唔好再收阴司纸啦，好得人惊啊，真系咁。咁啊，阿陈啊，当然啊，即系嗰刻就已经唔知讲咩啦，因为佢即系睇佢样都真系好惊咁样啦。咁啊，冇讲嘢啦，唯有当自己即系黑仔啦吓，睇漏咗啦。系，咁啊，又过咗一个礼拜六啦。咁阿陈咧一边落客啦，今次佢真系咧检查，即系每一个人上落车，佢都睇住入钱咁样嘅。系，咁啊落咗一个客，落下有一个客，咁啊正当就见到咧，又啱啱见到佢上个礼拜嗰两个好豪爽嘅客，一男一女。咁啊佢心谂都系谨慎啲啊，今次就直头开口同呢两个人讲：，喂，阿靓仔靓女，你哋嗱有冇散纸先？嗱，我唔再收$100噶啦咁样。咁啊跟住。嗰两个客咧就你眼望我眼咗一下，又冇讲嘢，跟住咧就指住个钱箱。咁阿陈就唔知咩事，做咩啊？指住钱箱望个钱箱啦，再望翻过去咧，嗰两个人咧就唔见咗。咁啊，嗰刻即系可能真系一秒之间噶啦，吓到佢咧立即咧，因为佢当时都冇开门添，佢走唔到噶嘛。咁啊吓到阿陈咧就呆四啦，咁住即系净系好大声嗌有鬼啊咁样。咁啊！即刻咧就打开司机门咧，就一扑碌咁样跑出咗车外面啦。咁啊，当佢跑到即系喺旺角附近嗰啲，咁啊附近有啲公园噶嘛，有阵时啲司机啊，啲咩好中意喺度煲烟噶嘛。咁佢跑到嗰个公园嘅时候咧，就见到头先个男客人。咁啊，阿陈啊已经惊到咧，即系喐都唔敢喐啦，已经即系喐唔到啦，僵硬咗咁样啦。咁嗰个男乘客咧就越嚟越行得近去，佢仲拎住张$100纸。咁啊，同阿陈讲，你做咩唔收我钱呢？你收啦，你唔收，人哋就会话我哋坐霸王车噶啦，咁样。咁啊，咁阿陈啊，只脚已经完全啊冇办法喐啦。咁、那个男乘客就行到佢身边，就将嗰$100咧就塞咗落去个衫袋嗰度啦。
然后咧就走咗。啊，咁、嗯、我俾一千你噶啦，咁样，咁佢走啦。嗯，咁阿陈咧到佢喐得翻嘅时候咧，就再望下头先，即系佢觉得个画面都好真实啊嘛。咁佢咪定得翻个人嘅时候，咁咪望下个三袋咯，头先嗰只八蚊纸咯，拎出嚟都系阴司纸。哦，即系真系濑咗嘢啦。系啊，收阴司纸咧，真系依家即系可能我唔知道以前成日听噶。唔知即系有啲人系真系玩嘢啊，定点？但系以前系好多单，我记得以前试过有单系、嗯，因为以前冇封存咁犀利噶嘛，冇互联网咁劲噶嘛，真系我听闻过吓、嗯，我附近学校以前有一间啡粉咧，试过有一个日头啊，日光伯伯啊，都有无端端发现自己收到啲阴司纸啊，咁咧嗰个人咧俾人炒咗，咁佢又唔忿气，系咁啊真系唔忿气啦，咁就去报下喺、那个、嗯、即系就同个经理讲嗱，你俾多日时间我，证明俾你睇，我真系冇即系冇玩嘢咁啊。咁啊，面试者咧一晚啦，咁、那个经理就同佢一齐癫啦，咁啊一齐喺度成日咁，反正都一齐做嘢啫咁做。咁啊、嗯，全程大家冇问题噶，都觉得系冇、哎、冇事喎，冇嘢啊咁。但系咧到个经理临走之前咧就，哎咁我收埋啲钱先，我收埋入价万先。咁啊拎咗成沓钱啦，都未有嘢噶。但系入到去咧，个经理就话：，喂，闩门啦、啊，闩门啦、啊，咁样。原来咧入边咧有一沓阴司纸。嗯，呢单嘢我记得噶，好耐之前，就系我读紧中学嘅时候听翻嚟。咁啊，嗰个人，因为嗰个人咧都佢，因为佢之前俾人屈啊嘛，即系话去玩嘢咁，佢都周围扬出去啊。个系好多人，即系嗰条街其实好多人都知噶啦呢单嘢。嗯嗯嗯，系收阴司纸都系以前好多嘅。依家就反而少咗讲呢啲，系我同埋我觉得而家好似咧嗰啲好似比较少咗鬼故啊，即系冇以前嗰啲咁经典咁、嗯、样咯。因为大家都望住个电话咯，都望唔到有啲咩噶啦。系我以前细个咧，我记得系幼稚园嗰阵时嚟嘅，咁、嗯、喺街咧细个 B B 唔识噶嘛。咁见到张咧红色嘅钱咁嘅嘢咧，哇，跟住好开心啦，以为执到钱啦。咁然之后咧，将呢张红色嘅钱咧摆咗落笔盒度吓，跟住翻系啊，跟住翻到去咧，俾我妈睇啊，哇，跟住吓死阿妈啦，真系，我同阿妈讲话，喂阿妈，我执咗100蚊啊，你睇下，喂，你讲紧呢个，你真系可能你真系睇错咗，我话俾你，我有一次真系试过搭巴士，几年前嘅咋。咁咧楼上咧就好多人坐，咁但系咧我又发现上边有一对孖位，即系左右两边嗰啲位都系冇人坐嘅，咁啱一排嘅啫。系，咁我咪坐喺左边嘅一排位啦。咁啊，咁啊，然后我坐低咗啦，我就见到咧右手边对家个位咧有出500蚊喺度，喺张凳嗰度。咁咧我谂咗好耐，有冇人坐？冇人坐过去咧？如果冇我坐过去，扎扎扎扎立咗佢先咁样。但我等多阵先，唔知有冇人玩嘢，跟有人啲恶搞节目。影我几贪心咪死咁样，咁啊等下等下等下等咗好耐。以前真系会咁谂噶，系以前有个，因为有一段时间成日有呢啲节目噶嘛，真系整人节目噶嘛，阿芝麻炉嗰啲咧，系啦，跟住咧就嗰排好兴，我惊啊嘛，咁啊唔够胆啦，因为嗰张你摆得好扬啊，冇理由我上车咁耐冇人发现噶咁样，咁跟住咧我就一路喺度等啦，咁等到咁上下，有个师奶咧就坐咗入去，佢嗰刻未发现噶，到我睇下个师奶咩反应啦，俾佢攞咗。我错过咗个500蚊，你知唔知？啲人话咧，如果喺街度咁样执到钱咧，要摆翻啲钱，即系摆低翻一啲，等下个再执噶，咁先至老礼噶。你会摆几多钱？有冇听过？我会摆翻5蚊咯，摆翻10蚊、20蚊咯。如果嗰张系500蚊，哦系咯，十分一粒俾蚊50蚊去咯。嗯，系啦。咦，佢话打乱码唔知咩嚟，唔知咩嚟咯，嗬？唔知道啊，佢又诶又剩，唔知道啊，系咪？我头先睇唔到啊，我错过咗。系啊，嗰、那个距离唔系嘟嘟嘟嘟嘟哦。阿惨话嗰个距离唔系车头灯影到佢，一直都有街灯射住嗰个位嘅。嗯嗯，你试试转灯啦，快啲过马路啊！系啊，要过马路啦，准备要接阿惨过嚟啦，过马路。阿橙过嚟啊！阿橙上嚟，打上嚟啊！系啊，阿橙咪打上嚟噶。佢话今日有两个故事，佢话有两个故事同大家分享喎。诶，正啊，正啊！系啊，如果个阿橙系 OK 就接佢入嚟啦。
接线生，唔该。阿橙，阿橙系我哋呢度嘅其中一个高龄人士嚟嘅，好搞笑哦！好，我闩翻个街灯先，好啦，我哋过去接佢啦。嗯，我嗰个咧，我专登整个董彪个鬼样你哋睇咧，我介绍你睇套嘢啊！大家可能有啲未睇过噶，好旧噶啦，《猛鬼佛跳墙》啊，好好睇噶。系，喂，喂，阿橙 ，Hello， 橙橙 ，Hello。好啦，喂，咁你而家你而家开始分享先啊，我就去饮杯茶先，斟杯茶饮下先啊，清一清个痰先，你讲住先。好，谂下先啊，其实我谂下，原来唔止两个，系有好多个。点解喺度啊 ？Hello， 有冇声啊？有声不？有一个咧就系之前我喺屯门啦、啊。屯門 V City 搭小巴，咁我嗰時咧就搭44A 啦，咁就翻上水嘅，我自己轉上水啦。咁我好幾個次係有毛毛雨，咁當架車去到良景嗰陣咧，就上車啦，即係啲人上車啦。咁一架小巴有16座噶嘛，咁我係坐喺尾二個排嘅兩座位。咁當時我上到車嘅時候，咁其实成架车系得翻一个位，就喺我张凳我前面嗰两个座位嘅其中一个位啦。咁开头咧，我就系见到一个僆仔上，一个阿叔上车先嘅，孭住一个背囊，然后好似啱啱收工嘅阿叔啦，咁上咗车啦，咁上咗车啦，咁之后我就见到架车都满晒座，咁我咪话。喂，司机满座咯，点解仲唔开车啊？冇位咯，我望匀成架车都爆晒咯，点解仲唔开车啊？跟住咧，个司机就话咩啊？你睇清楚啲，仲有位喎。咁我咪再望多次咯。跟住我咪周围望咯，我望咗好耐。我话司机，我真系望得好清楚，我企身望都坐满晒人咯，咁点解仲唔开车？个司机就话。唔系、哦，你前面仲有一个位、哦，跟住咪望前面咯。但系我望前面嘅时候，我见到嗰个背囊嘅阿叔啦，同埋佢隔篱个男仔嘅。跟住咧，跟住佢话：你唔好。跟住个司机就闹我：你唔好搞事啦！咩冇位，明明仲有个位。咁喺良景站嗰时咧，就有另一个靓仔，廿几岁嘅靓仔上车。咁上车嘅时候咧，佢就咁啱坐定喺嗰个阿叔嗰个位。点解冇声嘅？即系一嘢就耷咗落去咁系嘛？点解冇？你啱啱冇讲嘢噶？啱啱冇声喎！喂喂喂，听到我听到你把声啊！你听唔听我把声啊？我依家先听到咯，啱啱冇啊。系有嘅，头先都有，头先都有。啱啱冇啊！啱啱你冇讲过嘢噶。哦，因为我俾你讲噶嘛。哦，你唔理我，我以为冇声。我冇啊，冇遗弃到你喺你隔篱啊。跟住就系话，即系我咪话见到话个靓仔坐咗个阿叔嗰个位嘅。阿妈，天妈又冇声喎，系喺度。你影响我听讲，系你讲啊，你讲啊。跟住咧，咁佢坐咗个阿叔个位啦，咁我咪望，我咪喺度望咯。我话咦，点解个阿叔唔见咗嘅？咁我咪企起身再望咯。企起身再望嘅时候，我前面嗰个孭背囊嘅阿叔真系唔见咗喎。嗯嗯嗯。咁我之后就知道，即系因为嗰时候嗰段时间系。我话完话架车满咗嘅时候咧，其实乘客已经系用啲好奇怪嘅眼神望住我。嗯，应该系得我见到，其他人见唔到。哦，咁好明显啦，好明显嗰个人再坐落去一嘢得咗落去嗰个速度嘅时候，你就已经知道你睇到嘢啦，睇咗嘢啦。跟住之后系啦，咁之后我知道自己系见到嘢啦。嗯，咁如是者啦，咁我其实我每一日咧。翻工放工都系坐嗰架车嘛，但系其实我每一日都见到个阿叔噶。嗯，你每一日都见到佢啊？每一日都见到阿叔，我怀疑佢系嗰啲咧。你肯定？系啊，因为佢永远都俾人坐住嘛。但系我怀疑佢系嗰啲即系死咗，但系唔知道自己死咗，仍然 keep 住翻工放工嗰啲咯。咁你有冇同佢有个眼神接触咧？其实你既然日日都见到佢，佢冇望我噶。
但系见到佢咯。咁佢喂，其实佢呢啲咧，即系佢呢啲呢一种灵体咧，你睇佢啲眼神有冇焦点嘅咧？定佢呆下呆下咁样噶？好似平常人咯，即系平常人一放工一哦，拎个书包上车坐低就咁咯。即系会唔会一味耷低头啊？睇唔到佢望边啊？咁样呢个又冇喎，呢个有眼神噶，唔知好奇怪。嗯，即系其实你如果唔怀疑，都系当咗系真人咁噶啦。系啊，系啊。嗯，系咪唔恐怖呢？唔系，我其实我觉得咧，真实嘅真实发生嘅亲身经历咧，其实唔一定唔会话真系好恐怖嘅，即系反而咧又话又冇咗个头啊呢样嗰样咧，我又觉得系似古仔多啲嘅。即系但系如果真嘅经历咧，通常都系咁上下嘅。跟住第二个，嗯，咦，我 keep 翻咗未啊？我翻咗啦，唔理我又系。乜佢好不佢好不安啊？我好不安啊，因为我唔惯冇人讲嘢。即系铲真好不安啊！听见我哋咧冇出声咧，佢就以为我哋消失咗咁咧。系啊，我以为你濑嘢。唔会，我睇到我唔系啊！我啱啱先想答阿 Ray， 阿 Ray 啱啱话唔知点解，我觉得阿 feel 到阿 K 系无声时，我笑咗。啱啱听到你讲句话，你阿伯俾人坐住咗咧，我即系成日坐住，我系笑咗，但我唔敢笑都太紧要，因为我嗰刻系即系应该系惊嘅。喂，唔系，其实我头先咧想俾佢发挥啊，因为你知佢平时好多嘢讲噶啦，即系喺我哋 group 嗰度，咁我俾佢发挥咯，谂住，点知佢话我唔理佢，遗弃佢。嗰刻我好笑啊，我听到阿灿话，咦，你唔讲嘢嘅，你应下我先得噶咁。我笑咗，明唔明啊？喂，其实我都笑咗嘅，但系咧，我唔好意思破坏佢嗰个气氛啊，所以要忍住。你唔理我仲惊，好孤独啊咩？哦，你而家可以讲第二个啦。第二，我有三个。好啊，你讲啊，你讲。第二个系，第二个都系屯门，都系同阿吉小巴。嗯嗯。嗰次因为咧，咁我以前翻工啦，咁好夜先收工嘅，咁十一点可能盘点，十二点先收工啦。系。咁系啦，咁四十四，咁四十四咧。我尽量应你。咁系啦。咁嗰时我十二点落到去小巴站，咁当时咧我系行到小巴站嗰时候咧，就见到有一个阿伯，跟住个靓妹，系传统电影情节嗰种阿伯，嗰啲阿伯系中风咧行到超慢嗰啲咧，即系震震震震震震行嗰啲咧，即系好慢动作咁样。系啦，见到个阿伯啦，跟住啦，见到个靓妹喺度咬喺度食菠萝包，十二点几夜晚喎，喺条街度等小巴。跟住佢就行咗，我就见到行到张凳度坐低啦。嗯，咁我就如常咁行去等小巴。跟住咧，因为个小巴等咗好耐都未有车啦，咁我就行咗去呢个嘅站头问啦，嗰个师奶，喂，阿姐姐啊，几时先有车啊？咁样话，啊有噶啦，有噶啦，两分钟后有车啊。咁我咪 keep 住，咁我咪搵个位坐低去等小巴啦。咁其实一直以嚟咧，嗰两分钟入边咧。个阿伯系 keep 住喺隔篱坐喺度，同阿望住个靓妹食包嘅，系啦。系。咁我听紧歌，冇遗疑啦。咁揿电话，咁其实两分钟过时间，我觉得好快啦。跟住我起身话：，喂，阿伯有车啦，上车嘅时候，我望过隔篱个阿伯唔见咗咯。哦，但系个靓妹喺度嘅。系个阿伯同个靓妹都唔喺度。哦，两个都唔喺度啊。跟住我同个站长讲话，我唔想车住。跟住我就。我第一时间系咩咧？咁 VC 铁路啊，巴士站连小巴站噶嘛？系，我系行匀晒咁多条巴士线，咁多条小巴线都见唔到阿伯同埋个靓妹咯。然之后架车走咗啦，你要再等啦。但系嗰时候我系惊嘅，因为个阿伯冇可能行得咁快嘛。哇，系啊，两分钟内，两分钟内个阿伯系消失咗成个人。你系好有心咁样，你好有心咁样去行运咁多个咁多个站揾佢啊！其实主要系惊啫，嗯，即系冇理由可能佢两分钟之后突然间跑走噶嘛，突然间伸手揾住系嘛？诶，跑走，阿婆走得快就古怪嘛，好唔好？系阿伯啦，系啦，四廿四我都有答过，咁唔恐怖嘅，但系撞几次咯，四廿四，我 touch wood 我就。未见到有嘢咯，但系头先你咁样见到又突然间消失，呢啲又真系惊啲嘅。下一个轮到你，
喂，唔好玩啦，大佬话俾你听啊。V City，V City 咪即系唔系 V City 即系屯门咯。V City 新墟嗰边啊，系啊，新墟嗰边啊，嗰度系好多噶噃，好多好多啲嘢。但系我唔知点解会系嗰个位咯。轻铁站上，即系站上盖嘛？唔系，佢本身嗰一带以前系即系佢以前好似系个屋村嚟噶嘛。咁跟住佢嗰个屋村本身已经好多啲事发生嘅，即系嗰一头啊。系。所以啲人话 V City 嗰度其实都好多噶，只不过因为佢已经包装到系一个好高级嘅地方，咁所以你哋唔怀疑噶咋、嗯嗯嗯？我成日见，因为成日见到喺嗰边。我喺 V City 嗰边。系啊，成日见到，因为我本身见到嘢噶嘛。系。成日见到零即明明个商场冇晒人嘅，但有声有脚步声啊嗰啲。嗯嗯嗯。你讲起商场咧，商场冇晒人有声咧，我真系有个经历啊！我以前我就介绍咗个朋友咧，呢个系唔系关小巴啦，不过讲下，我记得嘅。咁啊，介绍佢就帮一个明星嘅客，我以前即系有啲明星嘅客嘅，帮我买衫咁啊。咁跟住就佢嘅介绍，我介绍咗去佢嗰间铺贴嗰度就做卖男装，咁咧嗰间男装其实好细嘅啫，就喺我以前做嘅公司楼上一层嘅啫。咁啊，其实佢就每一日咧就系即系佢做完嘢，咁其实佢就唔使闩闸添嘅，就咁闩埋度玻璃门锁完就走得噶啦，好简单嘅啫。咁咧佢话试过有一次咧就突然间咧放工，咁啊锁啲都系即系锁门翻屋企，即系就走啦咁。走咗五分钟十分钟咧，就啲保安打俾佢就话：喂，你个门口咧就响咗喇，你翻嚟闩翻啦咁。咁佢咪要翻去要开翻个锁，熄咗个喇，再闩翻先得嘅。如果唔系佢会长响，即系就算商场都闩唔到嘅，帮你。咁佢翻咗去啦，咁样咁鬼烦噶，边个即系撞到佢唔明啊咁样。咁啊闩咗咁就走咯。咁、那个商场咧就已经开始啲铺头已经闩晒噶啦，啲人流冇噶啦已经。咁啊跟住咧就。翻咗屋企嘅啦，已经一个钟到啦，咁跟住又打嚟个保安，喂，你嗰度又唔明咁样，喂，咁点啊？翻到屋企，咁都要翻啦，咁佢打俾老细，喂，咁你都要翻去拍人档闩闩啦，咁佢咪翻去再闩咯，咁点知翻到去其实真系响噶，原来，咁啊又再开翻道门啦，又再闩啦，咁但系今次咧佢一闩咧锁都未锁咋，就响。哇，系啊，咁跟住佢就直头同个保安讲话，喂，即系打上去保安公司，喂，不如你帮我闩咗 alarm 先啦，今晚唔开 alarm 啦，咁啊，系 alarm 咧，其实唔会，其实系佢自己欺人啫，因为佢冇人撞到噶，因为咧个 alarm 其实喺个铺头嘅入边嘅，即系佢撞，就算撞开玻璃门咧，佢唔行过嗰条路，即系佢有条小路仔入边，佢唔经过嗰、那个即系嗰个接触点咧，都唔会响噶，即系其实系入边响 alarm 咯。好 no， 呢个就系佢嘅经历。系，喂，你哥话咧，嗱，头先讲 Visity 嗰度咧，咁啊，应该系讲紧嗰度嘅，就话咧曾经发生过啲交通意外啦，有三名死者啦，包括小巴司机啦，咁唔读咩名啦，咁啊五十几岁嘅，有女乘客啦，四十几岁啦，男乘客啦，又五十几岁啦，咁咧喺清晨五点几嘅时候咧，咁啊。载满咗客嘅44A 嘅专线小巴咧，咁第一班车咧由屯门咧就开往上水，咁样喺呢个元朗公路咧慢线咧驶至呢个博爱回旋处嗰度咧，就突然间收车不及咧，就猛冚落前边嗰、那个内地左太货车车尾啊，跟住被拖行咗唔知几多公尺，咁就先停低咯。咁跟住阿橙橙就答佢啦，咦，我见到嗰个阿叔咧五廿几岁喎，咁样咯。咩新发村咧？其实系除咗有呢啲意外多咧，其实亦都，因为佢本身系填海，有一半系填，即系一 V City 啊。除咗新发村之外，佢一部分系填出嚟，所以其实以前咧，除咗新发村之外，佢有条河嘅。咁好多人都话，其实你如果有啲河咧，即系有水嘅地方咧，如果你夹硬填走咗佢咧，你会触动到嗰啲。即系依附喺水入边嘅灵体嘛，因为其实水系一啲好好嘅媒介嘅，咁你就可能接触咗好多灵体，赶咗佢哋上嚟，佢哋就会喺嗰个地方度流连咯。即系啲水鬼上咗岸系嘛，上咗楼咁样，好似好恐怖啊！系啊，所以 V City 系出晒名多，尤其是好多人话 V City 系一种即系入到去系一种阴凉啊嘛，系啊，硬系觉得有少少。
阴阴唔知点咁嘅，同埋咧啲人话喺厕所都见过噶嘛，咁啊，系啊，唔系嘛，我间唔中都过去食饭噶，系咩？我又吓亲你啊！嗯，我唔惊，唔惊，听日就见到啦。哇，好前格，你系咪有第三个故事啊？陈有啊，第三个故事都系、都系小巴，系，嗯，今次系一架粉岭嘅小巴，其实个距离好短嘅啫。佢阿 K 应该会知嘅，喺粉岭火车站、去粉岭联和墟，一架小巴，咁距离可能15分钟嘅车程，我已经见到佢啦。因为嗰次系。又是毛毛雨啦，咁其实都夜啦，都十二点几，跟住咁我就嗰时送女朋友翻屋企啦，跟住就系啦，咁成架车咧就得计埋我有几人咧，计埋我有4个人，啊唔系6个人，咁、六个人喺粉岭火车站上车，咁佢沿途会经某啲站，可能街市啊，总之系帝庭轩啦，咁我咧其实。在这个帝庭轩的站呢，基本上是见到全部客已经落下车了。我说整个车没人了，我得放都我同女朋友，我感冒嘢咯，我就坐等落车。其实下一个站是转弯，可能5分钟落车。转弯落车的时候呢，我一起身呢，我一望司机道后镜呢，就见到司机后面呢有两个女人坐在那里。那两个女人呢是佢唔系玩电话，即系冇玩电话，两手垂低嘅。然后咧，你见到，但系经过倒后镜见到佢咧，佢块面系灰白色啦，同埋系好光咯，即系好似电筒照住块面嗰个光咁，明唔明啊？但系佢又唔系搽咗防晒啊。但系嗰个唔系人嚟嘅，嗰两个唔系人嚟嘅，因为我女朋友见唔到，我女朋友话成架车冇系人咯。哦。但我见到系有两个人坐咗喺度，乜都唔喐，净系坐咯。喂，我听我惊系唔喐咯，有阵时系佢嗱，佢睇手机我都唔会觉得有嘢，佢冇睇手机我就觉得好惊。因为我系上一个站，我已经见到成架车空晒啊，基本上系。我落车嗰刻先见到嗰两个女人坐喺度咯，但系劲恐怖个样，系灰灰暗暗，但系冇表情嘅。系。喂，你成日先见。你成日都见到呢啲嘢咧，你仲即系会唔会嗰惊嘅程度仲会唔会咁高嘅咧？其实冇咁惊咯，冇咁惊，但系都会惊噶嘛。系啊，都会嘅。我之后同翻我女朋友讲，其实我真系吓死你女朋友吓。你见唔见到？你见唔见到前面嗰两个女人啊？跟住吓，成架车冇人嘅，跟住哦，咁冇嘢啦，我冇嘢啦咁。跟住佢唔敢再问咯，因为佢知道我见到，所以唔敢再问。喂，你有冇咧试图或者点样攞部手机出嚟影张相咁样咧？我唔费事影，我唔会影，唔会影啊嘛，唔会影，即系惊打搅佢哋，惊打搅佢哋。因为佢其实啲鬼系知道你谂紧咩噶，佢唔使睇你，佢净系佢系知道谂紧咩，即系知道你个心谂紧咩嘢，同埋佢知道你见到佢嘅其实。哦，系啊，因为有时啲鬼系特登俾你见到，是为了什么呢？特登给你看到。不知道，他有时可能贪玩咯。刚刚呢，我听阿 K 讲过呢，是不是说什么呢？啊，唔记得了，我不知道了，我不记得了。我只是说，因为有次我经过，不是鬼故事，有次我经过荃湾渔心广场，因为那次我是收工的，我看到个巴士拍到埋站，停晒车，熄晒匙。熄晒匙落车，咁、个司机行开咧，行去个车长室嘅时候咧，我就见到个巴士嗰个水钵啊，自己喺度喐咯，自己喺度左右拨咯。但系正常水钵系通电先会拨噶嘛？哦，会唔会我讲话鱼心其实好多噶，因为鱼心啊，之前成日都即系上网成日都好多人话鱼心嗰个酒店系好多灵体好猛鬼噶嘛，咁但系因为。点解啲人就讲点解咧？就因为以前即系、以前嘅老板好中意种生机噶嘛，咁啊好中意咧就种喺佢哋嘅啲物业嘅下面嘅，咁所以咧佢哋可能佢哋依个特别系大 project 啦，咁所以听闻系种咗好多喺个酒店嘅底下噶嘛。我都几中意住鱼心噶，好中意住鱼心噶。因为咧系啊，我觉得佢即系啲床又大啊，啲房又即系几企理啊。
所以我间唔中都会住下噶。唔系，同埋因为佢够近啊，即系其实佢因为佢方便呢个楼客，譬如你有啲嘢买楼要去当期啦，因为佢去当期好快啊嘛，咁同埋附近有多嘢食啦，咁其实方便嘅。咁当然咧，我有啲朋友都同我讲话，你去到咁方便做咩啊？你翻屋企咪得咯。系喎，啱喎，都好近屋企喎，点唔翻屋企咧？唔系，不过如果住咧，如心底住嘅，我觉得即系去玩一下一两万，有时佢唔系星期六日咧，300多元啫嘛。咁又浴缸啊，又剩啊，又啲床又好大张，好舒服啊。依家你系住嘅快啦，因为12月咧，如心咧会变做隔离酒店啊。哦，系啊，系啊，所以就会我谂就唔会有，即系唔会有啲 local 人去住咯。虽然系分开两栋嘅，一栋有栋高，一栋矮噶嘛。嗯，但你佢话系栋矮嘅，高层冇影响嘅，但你都唔会啦，因为你始终都即系都觉得系啊，始终都有啲问题嘅。咁啊，嗱声去灵探下先。系啊，阿 JS 话咧，佢个 X 咧系有阴阳眼嘅，行下街咧佢会扯埋一边咧，即系话前面有嘢啊咁样。呢个系依家会嘅，因为我之前都试过喺7月14日，我都会拉我啲 friend 埋一边。嗯，成哇！你前面成堆人企喺排紧队，你见唔到咩？跟住佢唔出声就走咯，啲 fans。如果我系女朋友咧，我同你夹唔到。可能就系依啲软散咯。或者我会问你啦，其实你咪想激走我啊？你唔使用呢个方法噶。你咪我杯茶咯。如果佢女朋友会话，你唔使。但系咧，如果喂，如果你见到咧前面有即系一堆咁嘅灵体喺度咧，如果你真系咁样唔觉意撞埋去，会点样嘅咧？佢哋你会唔会有冇见过啊？我冇见过，系即系如果唔小心我撞埋咗去，咁佢哋会即系就咁穿过啊，散。但系会行衰运咯，撞到嗰个人。哦，系啊，行好耐咯，应该都一段时间。真系噶，我好惊咁样。你试下咯，系。我试咗，咁呢样嘢我又好想知道。譬如一个冇阴阳眼嘅人，咁你点样会 feel 到自己可能有真系会迎面撞到嘢咧？又会有啲咩特别嘅感觉咧？即系譬如你迎面撞到嘢，譬如你有阴阳眼嘅，你撞过正面撞过嘅，咁有啲咩感觉嘅咧？当时你系 feel 到，即系你系 feel 到莫名其妙，可能夏天莫名其妙，你个人会好寒咯，成个毛管冻咯。因为我之前就系试过嘛，我之前上次打上嚟咪话坐 friend 车喺屯门公路穿过咗个白色嗰个人，系，跟住咪就系劲寒咯成个人，你系嗰个好唔舒服嗰个感觉系，你系咪感亲啊？应该唔系，系乜嗱？我咧都试过咧喺茶餐厅咧咁啊食嘢啦，咁啊其实灯光火着嘅，周围好多人嘅，好嘈天巴闭嘅都，即系你唔会觉得有嘢恐怖噶，但系唔知点解咧，我零零舍舍咧系只左脚咧，我突然间个左脚小腿咧，即系零零舍净系小腿啫，即系好似咧俾人哋用手指划咗一下咧，我净系小腿毛管冻咯，冇好。是啊，即系有少少似人即系喺个台底度咧，揾只手指划，即系划你只脚咯。咁但系嗰下系寒嘅咯，即系我成个小腿都毛管冻晒，但系净系小腿，但系大髀冇，系咪好古怪啊？系好恐怖，点知？喂，我咧啱啱有个投稿啦，咁我要讲俾大家听下啦。咁啊，系阿梅子投稿嘅，咁咧嗱个故事系咁样啦。佢因为头先话听下咧，谂翻之前有个亲身经历嚟嘅。咁咧佢话嗰阵咧，佢系翻机场嘅。咁翻机场你都知啦，即系都翻早啊收嘢噶嘛。咁佢每日咧都系放10点或者11点嘅。咁咧一定咧会准时搭嗰架E23，仲要坐上层嘅。咁望到楼梯嗰个中间，即系嗰个中右后排嗰度坐啊，即系楼梯中间后面，即系就喺个楼梯后面嗰、那个，我谂嗰啲位啦。咁啊，咁啊，贪嗰个咧，即系近落车啦。咁每日咧，即系上到去咧坐咧，都礼拜会瞓觉嘅，咁好正常啦、啊。礼拜瞓觉，咁啊架车咧嗰阵时咧冇乜人，咁啊静静地都几好瞓。咁啊有一日咧就照样咁样坐车，亦都照样咁样瞓嘅。瞓下咧，突然间就醒咗，咁啊 feel 到咧后面有人望住佢。咁你知咧，有阵时咧，就算你唔好讲话灵体啦，有阵时你 feel 到啲人咧，唔知点解有人留意住你咧，你都会有莫名其妙嗰种，好似压力啊。系啊，系啊，系啊，一种莫名其妙嘅压力噶。
噶嘛，咁佢咪拧转头望下咯，咁啊见到一个咧黑衫黑裤，咁啊面容就青青白白嘅人咧就坐咗喺最后嗰一排，佢个焦点咧其实完全咧唔喺佢度嘅，咁啊佢望完佢之后咧，佢就咁就直直咁样就望住佢啦，即系嗰个人望住啦，佢记得咧个人系冇眼珠嘅，然后咧佢又醒咗。人就飙咗一身冷汗啦，咁啊谂住自己应该即系咪头先系发恶梦咧？咁系，即系好似梦中梦咁啊！你有冇发过呢啲嘢？我有，好有，即系瞓下醒咗，好似有啲事发生咗，跟住再扎醒，啊，原来自己仲系瞓觉，但系其实唔知系咪真噶？系，但系嘅件事好似系真嘅咁咯。系啊，嗯，都系，我都试过咁样，嗯，系，所以。我唔出奇啊，特别系嗰啲巴士咧，冇乜人嗰啲巴士，即系嗰啲 E20 乜啊 E30几啊啲咧，系嗰啲系好恐怖，系唔系嗰啲大埔嗰啲，即系嗰啲经嗰啲村嗰啲都劲啦，咩54啊系嘛，咩54K 嗰啲啊，叉三 A 啊，叉尾 K 叉尾 K 嗰啲啊，系啦，类似啦，即系有30个站嗰啲咧，有条村都顶停嗰啲咧，喂，多谢你啊，梅子投稿啊，多谢你啊。陀螺被人抄牌啊，仲要即係俾个交通警机度窄窄跳咁样啊。亡命司机嚟嘅。喂、哎、有啊。我驚啊。咦喂阿 K, 我哋会唔会恭送咗阿產离开咗。好啊。拜拜。好啦拜拜。拜拜。咁可能会少啲声喎，你试下讲下。咁啊咁啊，依个蛇仔明咧就火爆啦，咁啊系揸亡命 van 嗰啲嚟嘅，咁啊一次佢又夜间嘅，咁平时咧就佢都几多客嘅，即系好彩啦，次次都多客啦，今晚唔知点解咧就得两个客嘅啫，咁啊佢又即系好唔开心啦，咁啊燥燥地咧心情更加，一路咧就揸车驶入大埔，经过吐露港公路嘅时候咧，佢就见到咧前面有架车停咗喺路边啦。咁佢眼力就几好嘅，咁佢指住架车喺度笑啦，即系无无聊聊啊，同啲客啊咁吹下水啊，就话喂，睇下个傻佬俾人抄牌啊，仲要即系俾个交通警机度窄窄跳咁样啊，咁啊，佢其实佢架车咧得两个客嘅啫，咁啊，其中一个咧就就即系嗰两个客听完佢咁讲咧，就一齐指个方向，就面色一沉啦，咁啊同阿蛇仔明讲。喂，司机夜妈妈唔好乱讲嘢啦，边度有交通警啊？咁样，我就系见到有个傻佬指手画脚嘅啫，咁样。咁啊，阿蛇仔明就继续笑住讲啦，佢话：，四眼妹，你边个眼力好啊？嗰边啊近树林啊，天又咁黑，可能咧个交通警啊俾树荫遮住你睇唔到咋，慢饼咁样。系。咁啊，咩啊？做咩啊？有乜问题？冇啊，继续啊。惊啊！咁呢个时候咧。咁佢见即系佢架车一路行噶嘛，越驶越近啦，仍然咧都见唔到任何交通警嘅迹象噶，只系见到咧有个傻佬不停咁对住空气度大吵大闹。咁啊，佢两个乘客咧就见到以为咁嘅情景咧，即系咁样嘅情景啦，见到个娃娃一个人对空气度闹咧，就冇晒反应啦，嗰刻呆死啦。咁啊，其中一个客咧就同个司机讲：，喂，够啦，你开快啲啦，一系唔好讲咁多啦。咁啊，见到个乘客咧有啲即系个乘客开始有啲燥底啦，古古怪怪咁样，咁啊唔出声啦。阿蛇仔明又唯有踩快两下油门咁样，诶快啲咯，想快啲放工啊咁样。冇谂到咧，佢哋架车咧行快少少啫。嗯。咁啊，有交通警截停咗佢哋咯。咁啊，阿明就即系阿蛇仔明就立即就爆晒粗啦。妖真系同个客讲，快快快抄牌啦，你俾啊咁样。咁啊，嗰两个客咧就即系都有少少还口嘅。佢话：喂，你揸得开啊？呢个亡命小巴迟早俾人抄噶啦，怕咩啫？你第一次俾人抄咩咁样？咁啊，咁啊，同阿蛇仔明咧，同埋两个客咁啊，你一句我一句嘅时候咧，不知不觉间咧，个交通警咧已经企咗喺车门咯，就已经企咗喺司机嘅车门嗰度，然后就同阿蛇仔明讲：你嘈完未啊？警察做嘢噶。咁跟住咧，阿蛇仔明咧就已经好火爆噶啦。佢啊降即系搞低个车窗啦，又用尽佢即系全身气力，识得几多粗口爆晒出嚟。咁当然我唔喺度讲啦，粗口系关你咩事啊？
你除咗识抄牌，仲识咩啊？捉贼唔见你捉，净系识得管埋啲芝麻绿豆嘢咁样，咁啊闹啦咁样。咁啊，依头讲完咧，突然间咧一阵风吹落佢头嗰度，咁啊令到佢咧即系突然间打冷震啊。咁啊，再望下交通警咧，佢个表情咧系劲奇怪嘅，咁啊讲不出咁奇怪噶啦。咁啊，同埋咧阴阴森森咁样个样，好似即系鬼样咁样啦。咁啊，咁啊明啊谂到。就开始咧少少即系拗底啦咁，但系咧输人啊唔输阵啦，当然咁啊继续讲啦。喂，系咪抄啊？快啲抄啦咁样，几百蚊就当施舍俾乞衣咯咁样。咁啊讲完之后咧，就将张身份证咧就交咗俾个交通警啦。咁啊交通警伸手一接就劈白跌咗落地下。咁但系咧当时交通警咧冇执屁到，佢只系望咗眼，就攞住佢嗰本咁嘅嗰啲告票啲簿咧，喺度抄抄写写咁样啦，然后咧就掉张告票俾佢，乜嘢都冇讲咧，就揸翻架电单车走咗。咁啊，阿蛇仔明咧之后就继续闹啦，即系走咗啦嘛，咁啊个气啊继续嚟噶啦，咁啊不过都冇办法啦，佢只能够咧死死地气咧，咁啊开翻个车门，又执翻嗰个身份证啦。咁啊，见啲即系啲客见完，即件事完咗啦，就开始讲嘢咯，就同另外一个讲，即系个乘客见到咁样啦，就话喂，同另外一个即系两个客噶嘛，咁啊同佢喂，你见唔见呢？佢头先个交通警好鬼恐怖啊，好似咧将身份证咧穿佢只手咁噶，咁啊蛇仔明听到佢哋两个讲嘢咯，就出声讲啦，有乜咁惊啊？吓、就算系鬼啊！依家我佢惊过我都惊佢啦嘛咁样，讲完咧就继续开车啦咁。系咁啊，大概开咗一分钟到咧，嗰、那个交通警又出现，又截停佢哋咯。咁啊，今次咧阿蛇仔明真系咧即系火爆飙啊！咁啊一停车，即刻咧就向住个交通警喺度大闹啦。喂，你冇嘢啊嘛？你啱啱先抄完都有你咁样。点知道交通警咧又系一句声都冇，就系企喺佢嘅。佢嗰、那个、那个车窗侧边，呢、个时候咧，佢三个咧觉得咧个氛围咧好怪啦，即系特别暗啦，同埋特别黑咁样嘅，好似有啲睇唔清楚前景嘅感觉咁样啦。咁啊，仲好冻添。咁啊，两个乘客已经惊到鬼啦咁样。咁啊，同个司机讲：喂，你道歉啦，不如啊，头先你得罪咗佢啊，你而家抬杠，你抬杠对唔住啦，道歉啦咁。咁啊，阿蛇仔明咧就同呢个四眼妹讲啦：黐线噶，依家摆明佢玩我、啊。咁啊，两个客咧就望咗交通警啦，那个交通警咧就即系呆到好似碌木咁样企喺度。咁啊，喺个司机嘅车门侧边，又系见到佢个阴阴森森个样。佢哋咧大家都心知，即系开始就喂唔系喎，唔对路喎咁样。咁啊，有个乘客，即系其中一个乘客就话，又话阿蛇仔明啦，喂你道唔道歉啊？你快道歉啦，佢唔系普通人嚟噶啦，睇先知咁样。咁啊，咁啊。阿蛇仔明啊，当然就唔理佢啦，咁继续啊，即系用，即系可能佢觉得，诶，反正都系啦，继续闹啦咁样，即系谂住闹走佢咁样，又继续闹个交通警啦。系闹咗几句咧，个交通警咧，逐之咧有少少反应啦，佢就攞住佢手上嗰张嗰个告票簿，系咁抄，佢每抄完一张咧，就掉落阿蛇仔明个身嗰度，一路抄又掉，咁啊冇表情噶，咁啊最令佢震惊就系咧，佢咧。再望下身上嗰啲告票咧，全部都系阴司纸。咁啊，阿明啊，就再望一望个交通警啦。今次个交通警咧个样咧系劲凶，目露凶光，又见到咧，又即刻咧，好似有阵风吹埋嚟咁样。咁阿明见势色唔对啦，咪即刻唔理佢啦，系咪人都啦，即刻开车走咯。咁啊，嗰两个乘客咧就已经惊到不停喺度大叫啦，快啲走啦，快啲走啦咁样。系咁，佢咪即刻开车啊，用尽。踩到尽啊，一路踩油啊，因为咧佢感觉到咧后面好似明显咧车尾有人跟住啊，即系人吊住个车尾，好似不停黐得好埋啊，咁啊连中途咧俾人影咗几廿次快相咧都唔理咁多啦，架车咧开到最尽噶啦已经，咁啊直到咧出咗吐露港公路，咁嗰两个客就望喺后面就同阿明讲，喂佢走咗啦，佢走啦咁样，咁之后咧阿明咧就即系先敢落车睇啦，拍埋一边。咁啊，嗰两个乘客就望出去，就望住阿明，睇下佢望啲咩啦。见到阿明咧，就吓到即系面青唇白。原来头先车尾嘅位置咧，竟然出现咗5道好清晰嘅爪痕。哇！
喂，佢劲啦，佢闹到鬼都发嬲喎。系啊，佢闹到上发嬲。呢个咧，唔知真定假啦。我记得咧，几年前啊，都试过，唔知系屯门公路定系边度，就系、是、有类似嘅情况，就系、是，但系咧就唔系讲佢嘅司机，个司机都系恶嘅，我记得系，好似唔知闹啲乜嘅，但系咧就系、是、都系好似俾嗰啲嘢追住咧。又追吊住个车尾啊！但系咧嗰个仲恐怖啲啊！嗰个咧直头咧，嗰因为佢唔够佢快啊，即系车唔够佢快啊，佢就系飘入架车入边啦。哇！真系真定假啊？呢个好恐怖。呢个系之前有讲过噶，封存噶呢个系啊，好似屯门我都有系。系啊，我都有听过咧，又系交通警嘅，话唔知咧几多年前咧，即系好似传得好紧要噶嘛。我有个尽忠职守嘅交通警咧，就系会喺度抄牌嘅，但系咧后来都系发觉佢唔系人嚟嘅咯。呢个系屯门啊嘛，呢个上次好似讲过。系系啊，就每次都遇到个交通警抄牌噶嘛，会同埋。佢哋话咧，听到你头先讲嘢嗰时有两笑啊。但系咧，系啊，但系咧，你哋话有女人笑嗰阵时咧，其实我冇笑过噶、我系咧，系啊，我冇笑过啊，系之后咧，我就好明显就之后先至笑嘅，所以咧，阿 Sarah 话有点解有女人笑声嗰阵时咧，我系冇笑过嘅，咁之后我先至有笑嘅啫，咁所以哎呀，唔知啊，大家夹粉吓我啊，有，我惊啊。咦，有多谢晒铲铲啊！头先帮我哋讲咗三个故仔，多谢晒你。D I O 系点读咧？边度啊？边度啊 ？Dino 啊 ？Dino 啊？系咪 Dino 啊？叫做许啊 ？H U I 许系咪新系咪新朋友 ？Hello 你好啊！哇，好惊啊！你个个又吓我，今日支麦又咁样，我惊真系。唔惊唔惊唔惊，喂，多谢 J S 啊，帮我推广我嘅个人 channel， 多谢监制啊，多谢你哋啊，好好啊，你哋好好啊，啊，就等佢哋话免费送橙，系啊，我哋恭送阿橙主席嚟请而欲报，我净系听过吐露港同埋屯门公路成日都有纸扎车。纸扎车好耐之前听过咯，呢、這个又系好鬼劲噶嘛，呢、這个古仔话见到离远见到两盏车头灯，跟住呢然之后洗埋啲洗近啲时候就发现原来嗰架咧系纸扎车嚟嘅。哦，喺屯门公路啊，我听过好细个嗰阵时，系啊，又系传得好劲噶。喂 ，Hello Crystal 你好 ，Crystal L Crystal L。是不是新朋友？今天有那么多新朋友的 ？Hello， 大家好啊，我是阿 K 啊。Hello， 大家好啊。喂，咁啊真系好多人、啊，次次。咁我不如讲多个俾大家听。我讲一个啦，呢个系呢个 bonus 嚟啦。咁咧，其实我之前咧就好中意听一个一个女人讲鬼故嘅。咁咧，佢讲嗰个咧，我几入脑嘅，因为嗰件事好似好真实咁样啊。咁咧就系、是、佢话说佢咧就之前做空姐，咁跟住咧佢就每即系譬如长途机咁，佢都会有几日逗留，即系会 stay 喺嗰个地方噶嘛。咁跟住咧佢就同两个同事一男一女嘅，咁佢呢个通、即系三个人啦，咁佢就自己一个房啦，咁另外嗰两个咧同事就一个房啦，咁跟住咧就咁跟住就佢哋。咁入咗房安顿咗之后呢，咁啊嗰个女人呢，即个女同事呢就JS 话咩冇灵异呀，冇吓我啦，我諗我讲埋先啦，咁跟住呢佢就即男女就有个房度安顿好之后呢，就听到隔离房呢就有个蹦墙呢，就有人喺度，即隔离房好吵啊，咁啊好似啲小朋友玩咁样啊，有啲稀奇，咁有阵时我哋住酒店都会隔篱都有啲应声噶嘛，咁咧但系真系好嘈，因为嗰阵时好夜啦，佢哋好攰，咁啊听到隔篱好应声，佢哋敲啦，即系顶唔顺啦，咁就一开头未敲嘅，咁就打落去，同 reception 讲，喂，你哋可唔可以咧，
话下隔篱间房啊，因为隔篱间房好嘈，我哋要休息啦。咁跟住咧，嗰个 reception 就吓隔篱间房，佢话系系啊隔篱间房，佢话隔篱间房冇人住噶，今日冇人 book 噶，佢系冇理由喎，系啊，依家我仲听到呢个声，同你讲紧嘢，你不如上嚟睇下啦，会唔会系有啲人啱啱 check in 咗，你哋唔知咋咁样？咁跟住就删吸个电话啦，如是者就等，即系就隔咗半个钟咁啦，又听到隔篱系咁样。有啲小朋友声喎，咁样，喂，多谢阿都，多谢阿都今夜阿都，多谢晒，都火金二十，咁咧就，咁啊继续，咁佢就又即系好燥啦，咁你哋又唔上嚟睇啦，咁样，咁跟住又真系就敲隔篱度，隔篱隔埲墙啊，咁啊嗰个空姐就敲啦，喂，你哋可唔可以唔好大人可唔可以嗌啲小朋友唔好玩到咁燥啊，咁样，咁跟住咧就突然间冇咗声。咁佢哋以为，哎嗱，得有几景搞掂咗啦，咁样，咁啊，跟住咧就就冲凉啊，搞啲嘢啦，突然间咧就佢有部 iPad 嘅，咁啊 iPad 咧就突然间响啊，系，我唔系好清楚你讲乜嘢咁样啦，即系嗰啲啦，即系佢哋讲佢唔明，佢会咁嗌你讲多次噶嘛，咁跟住咧佢嗰个空姐咧咪讲佢咪行埋去睇乜鬼啊咁样，一行埋去咧就吓到佢咧。睇完个 iPad 就吓到佢咧，就大叫大喊，冲咗出房门，然后咧就走咗个隔篱，拍即系嗰、那个即系呢个另外一个有个空姐噶嘛，另外咁啊自己间房咧就拍，喂我唔住嗰度，可唔可以同你一齐瞓啊？佢话咩事啊？咁样咁跟住咧就惊动到咧就停落 reception 讲啦，即系 reception 话我唔可以特别要转房嘅，因为今晚好枯，我唔可以立乱转房俾客人嘅，你哋发生咩事啊？因为同埋佢哋，即系嗰个空姐就话，因为佢哋好似话已经 book 咗本身公司帮佢哋，即系可能依一层系依一层住噶啦，你转咧就好麻烦嘅咁所以咧就。所以佢就搞咗好大轮嘢啦，咁又好惊啦，咁跟住到个男仔就咩事啊？你讲咩事啊？跟住佢话哎呀个有嘢啊咁样，咁跟住咧佢就可以讲到佢有嘢，佢唔解释唔到啦。咁跟住咧个男仔话哎唔惊啦，咁我帮你翻去执翻啲嘢，你咁过隔篱瞓啦，我唔惊啊，你同佢瞓啦咁。咁佢咪入去帮佢执翻好啲衫裤鞋袜啦咁。咁跟住就行翻出嚟，咁啊交俾佢，佢话部 iPad 啊，留一部 iPad 啊，咁样，跟住佢话我唔要，我送埋俾你啊，咁样。咁跟住咧，大家估下个 iPad 系有啲咩喺入边咧，导致佢咁惊咧？有自拍相？唔系，因为我个 Siri 正话讲嘛，我唔明白你讲乜嘢咁样。咁啊，究竟佢讲咩咧？咁系啊，其实咧，佢睇嗰个。iPad 就系咧一个原来嗰句嘢，佢有句嘢嘅，就写住嘈嘈嘈，咁多人死唔见你死咁样。哇哦！系啊，所以佢就吓到佢咧，连 iPad 都唔要咯。同乡嚟嘅，系啊，呢个我系几有印象咯。我曾经咧，我都有试过啊，我都试过咧，隔篱嘈咧，即系佢开咗个电视好大声，咁我都用咗同一个方法啦，即系终于顶唔顺啦，然之后我就搵个拳头就砰砰砰咁样敲翻隔篱啦，咁我就冇讲嘢嘅，然之后咧，咁佢又砰砰咁样敲翻过嚟啦，然之后继续嘈嘅，咁然之后咧就再敲多次啦，我再敲多次咧，佢就全部静晒咯。跟住咧，唔知同嗰个领队讲咧，话喂隔篱啊，隔篱诶边个团友喺隔篱啊？哇，琴晚开 party 好嘈喎。跟住佢就话冇咯，即系我哋团人冇喺隔篱咯，但系就唔知有冇其他人啦。佢话其实就你隔篱就应该冇啦，冇我哋团友喎，咁样咯。但有阵时咧，我都觉得系有啲咁嘅嘢嘅，因为咧，即系我呢排我多咗，可能会多同屋企人 staycation 啦，因为。可能我二生女好中意去，即系礼拜六日啊去玩啊，咁啊成班人一齐去嘅，咁样有阵时咧，即系会觉得咧，明明系成层都唔觉有人行嚟行去，即系唔系多唔多客嘅，啲人都觉得咧隔篱咧系有声嘅，即系有啲小朋友玩啊，或者可能你听到出边有人会有讲嘢吱吱吱嘅声啊，咁样有嘅喎、有啊，同埋同埋唔知点解，好似电视声要开到咁大声咯。系啊，有阵时啲电视隔篱咧，好似系
我都话声咩咁大声啊？系咪即系有阵时唔大声，只不过埲墙薄咧？我有阵时都谂，但系冇理由啊！我哋又唔会俾人觉得我哋吵咯。有阵时我哋开得好大声，或者我哋唔会咁早瞓嘅。跟住我有次去马来西亚咧，嗰个都几真实嘅、那个感觉。咁我都瞓唔着啦，咁啊唯有即系熄多啲灯啦，因为其实都唔够胆熄晒啲灯嘅，净系开咗厕所灯，咁、那个厅出面咧就冇灯嘅。咁我哋三个人啦，咁然之后咧我哋未瞓着嘅倾偈，突然间咧擸下眼咧，见到床即系喺最入嗰个方向咧、有一个黑影跑咗出去啊！即喺我哋床脚尾跑咗出去，哇！吓到我哋全个三个即刻弹起啊！呢个咁恐怖，系啊！即嗱，但系嗰一刹那，即嗰一刹那系好快嘅，即你系快到咧，你嚟唔切谂嘢，嚟唔切有任何嘅谂法，但系你系即刻惊到弹起咗咯。咁然之后我哋喺厕所啊，同埋咧都开咗门睇埋走廊咧，即都系乜嘢都冇咯。但我哋即三个嗰一刹那就系同一个反应，哇咩事？就系有个人喺间屋里边跑咗出去咯，有个黑影。阿 Rick 话咧，天花板有波子声，我咧琴日咧都我瞓觉咧都听到有波子声，但系就唔系天花板，系个地下。即我瞓嘅下面就有啲波子突突突，好明显嘅喎。即系虽然嗰啲人成日解释咗话，唔知咩水喉啊，点啊，咁但系其实嗰刻系，但系真系好似，真系好似嗰刻系咪好清脆利落？好似就喺你侧边度跌咁样波子咁样嘅。我都有试过喺外地嘅酒店有听到呢啲波子声，但系真系唔敢乱咁谂啊！即系个感觉其实好系嗰啲嘢嚟嘅。哎呀，今日都令到我好惊，你都令到我惊啦！阿朱老嗌我唱夜夜痴缠啊，其实我有谂过嘅，但我又唔敢。系啊，呢啲唔可以咁唱。系啊，我惊唱完之后唔知咩事啊！你等唔见我化咗个红色嘅妆出嚟，你就惊啦。更多灵异故事，敬请关注 YouTube 平台《佛灵人间》，亦都可以成为会员支持平台噶。下次见。